嗯，打開電腦，選擇頂部，係啊，呢個跟住咧，點開播？咩啫？唔係，係仲未咯？你點開播啫？你嗌阿華重新幫手開一開。唔得啦！唉，終於返到嚟。今日有啲事搞到晏咗少少啊，晏咗少少。嚟開返隻咪仔先，開返隻咪仔先。Hello， 早晨，咁多位細妹又見返你啦，啊！你琴晚有冇過嚟啊？我琴晚撞到好多熟人啊！俊仔 ，Hello， 忌廉，今晚晏咗，唔好意思，因為我今日有朋友過嚟食飯啊，所以搞到晏咗。等陣先啊，我喺呢邊都開埋先吓。咁樣啦，係。稍等陣吓。早晨，咁多位，又到咗華哥仔食飽飯冇事做，同大家一齊暢談人生嘅時刻到咗啊！早晨。通常呢啲咁樣嘅環節咧，都見慣不怪噶啦。呢個時候拍硬檔，幫手對住嗰個屏幕啊，幫我去篤一篤個讚仔啦，唔該你哋好嘛？我知道大部分都係自己嘅我哋自己本村人比較多，可能有部分係新人啦，因為畢竟呢一個係新嘅賬號，又有我睇到私信我未睇，我未得閒睇。方姐，hello，非常之歡迎香港嘅朋友咯。我其實咧，我知道咧，我哋直播間除咗我哋兩港嘅一啲朋友之外咧，即係兩港地區啊，廣東、廣西，仲有三港嘅就係香港。我知道靜悄悄地來係嘛，卡咪咪，你想靜雞雞咧，靜雞雞唔到嘅，我瞄到你嘅，義軍都好耐冇見，係咯，拍硬檔啦，幫手去多個讚仔啦，將個讚同我衝一衝上去先啦，敲鑼打鼓嗌晒我哋班兄弟姊妹仔堂過嚟開大會先，好多謝咁多位之前對我嘅一啲關心啦，我睇到你哋嘅私信。可能你會覺得話點解你睇到都唔去覆啊？因為我知道你哋想講啲乜嘢，我又唔想提嗰啲唔開心嘅嘢。你到時候會問我發生咗咩事啊？點樣？即係我唔想提啊！希望你哋可以理解一下啊！有一啲新朋友過嚟咧，可能唔知道呢度係咩地方啊？咁我先同你哋簡單介紹下。我係一個喺韶關長大嘅佛光人。我係一個韶關長大嘅佛光人啊，咁我自己咧就做到啲小生意嘅，咁開直播咧就純粹係私人興趣嘅啫。嗱，我當時咧我係諗住宣揚下粵語文化嘅，同埋咧因為我亦都知道呢個社會而家有好多人咧，即係都係喺客縫中度生存嘅。點解咁講？揾食艱難咯，一句到尾，係咪先？咁如果喺我日常生活當中再發生咗一啲咧，即係家庭矛盾啊，諸如此類嗰啲咁樣嘅嘢咧，我覺得係幾壓到我哋唞唔過氣嘅。所以咧有啲人會走上嚟呢個連麥。
一個咧就係當係一個宣泄筒咁呻一呻咯，因為我屏蔽咗大家嘅用戶信息噶嘛，所以咪冇嘢噶，咪當我係一個宣泄筒咁啫嘛。啊，大家唔識大家。仲有一種人咧係咩咧？就係話我哋自己有時發生一啲事咧，的而且確係唔方便同身邊嘅親戚朋友去傾訴。所以咧走嚟呢啲地方講，唔怕，冇人識啊，都係咁嘅比較多啲。可以遲咗少少啊，唔緊要唔緊要。遲到好過冇到啊嘛，係咪先？遲到咁啊，罰你點讚咧就點多50嘢啦，好唔好？係拍檔幫手點讚點多50嘢。愛的喂地獄黑女王，喂，唔好搞啲咁嘅嘢喎！你咁搞嘅話咧，我腳仔軟晒噶。阿華哥仔呢度咧，我唔係靠直播開飯噶，所以咧你哋唔好搞禮物嗰啲嘢。我純粹係即係話咧，通過一個咁樣嘅平台咧，自己整個賬號，大家一齊喺呢度咧，通過呢個直播間去見每日社會發生一啲咁樣嘅形形色色嘅故事，通過人哋嘅故事，即係去審視自己，又學到啲嘢啦，同埋咧，從言之。有時我哋可以出謀劃策咁樣幫人哋出下意見啦。咁我覺得幫人冇乜壞嘅，又唔使錢，係咪先？就係咁嘅初衷嘅啫。所以你哋唔好搞禮物嚇。當然我好開心啦，我好開心啦嚇。多謝嗰個叫咩啊？地獄黑女王啊！哇，以為呢個名好殺食啊！多謝你嘅小禮物嚇，即係你大家整嗰啲咩一毫子嗰啲小心心得啦，就好似我發啲福袋咁啫嘛，都唔係值咩錢噶，我啲福袋啲豆幣仔又係1-2毫子嘅嘢嚟嘅咋啊！所以我哋交朋友交心得噶啦，好唔好啊？唔好搞禮物啊！多謝。喂，嗰隻讚同我衝個嘢啊！而家先5萬讚都唔夠啊，陰公啊，有啲肉酸啊！哎呀，往日回憶又見到啦，我覺得今晚有好多老朋友，真係嘅。係咪又有改咗名？應該唔係嘛？以為咁快嘅，有人連麥啦咩？有人連麥咯。等陣先啊。睇下邊個先。喂，有人連麥啦，嚟咁樣，將嗰個歡迎大公屏嗰度老規矩，好冇？我睇下邊個先啊。歡迎。卡咪咪，多謝，先點讚，多謝，嚟將嗰個歡迎大公屏度攞張我哋三港同胞最基本嘅一個禮貌先，廣東、廣西、香港係咪先？歡迎耶咧，歡迎呢個邊個呀？我睇下先，連來先啦，連來線夠清啲啊，係啊。喂，hello， 聽唔聽到？喂，係華哥。係一位女士係嘛？華哥啊，我條命就俾我老公搞到就冇咁滯噶啦。靚女，平復下心情先啊，先。你一上到嚟第一句就咁樣嘅咩事？即係有咩慢慢講吓，就喊係解決唔到問題嘅。雖然華哥仔唔係話能力好大好高吓，有班朋友喺度，大家一齊幫手諗計啊嘛，係咪先？你講慢慢講下，唔好喊就得啦吓。你點稱呼啊？你我姓鐘噶，我叫鐘美儀。其實咧，我係一個單親家庭大個嘅女，我今年已經35啦。唔緊要，仲後生30幾歲啫嘛，係嘛？究竟咩事先？咩事？你慢慢講。係我嘅仔安安啊，佢今年7歲噶啦。咁2年前咧，我就同我個老公離咗，我就一個人湊住佢嘛。點講咧？即係單親媽媽湊住個細蚊仔，真係好辛苦噶。後尾就人哋就介紹咗我而家呢個老公俾我識。啱開始咧，即係佢對我同個仔啊都好好噶，佢又好識得湊仔啦，又好識得話做嗰啲家頭細務啦。我當時都以為係嘛，即係我可以安穩咁樣過完下半世噶啦。我就諗住咧，自己終於都揾到一個依靠啦。就半年前咧就同佢擺酒結婚啦。點知佢一結婚佢就變面啦。唔係咩意思先？咩一結咗婚就變晒面？究竟咩意思？我帶我仔同佢住嘅第2日啫，佢就嫌棄我個仔嘈，又嫌我仔食飯食得慢，就日日喺屋企嗰度鬧我個仔。
我翻工唔喺屋企啊嘛，佢就發信息咁樣嚟鬧我，話我個仔係嗰啲咩死木嘴，係嗰啲咩遊艇仔喎。我前幾日翻工，即係夜班嚟㗎。我翻到屋企嗰陣，華哥，你估我見到啲乜嘢？做咩？你見到咩？我個仔安安，佢竟然啊縮喺廁所嘅角落頭嗰度啊，成身都濕晒，嗰個面青口唇白啊嘛。而且咧，佢隻右手咧仲腫到啊，好似嗰啲豬手咁啊！佢同我講，佢話係叔叔用手拎佢嘅手臂喎，而且咧仲用嗰啲藤條啊嚟抽佢嘅背脊啊！我當時睇到我仔咁嘅樣，我真係好心痛啊！背脊到處都係一條條嗰啲紅色嘅痕，嗰個手啊又腫到像豬手咁。華哥，你話咯，我個仔先得個7歲嘅，佢仲要威脅我個仔，佢話如果夠膽講嘅話，佢就要就話要咩打斷我仔嘅嗰雙腳啊！喂，停！你嫁隻咩構造嘅人嚟嘅？唔係吧？即係你個細蚊仔幾多歲話？7歲係咪？打得落手嘅？我頂！喂，你嗰啲人渣嚟嘅喎，渣中之渣嚟嘅喎，打豆靚啊！你冇搞鳩錯。喂，咁你唔報阿蛇嘅吓？有報蛇拉佢啊！有啊，係咯。我當時見到我仔咁嘅樣係嘛，我就嗱聲帶個仔去醫院嗰度睇，然後咧醫生咧就話係嗰啲咩軟組織挫傷，我就屬於輕傷嚟嘅，仲話我個仔咧受到好嚴重嘅驚嚇。話有嗰個咩創傷嘅後遺症，咁我咪就諗住話即刻報差佬拉佢啦，係嘛？點知呢個雖然啦，佢居然啊惡人先告狀喎，佢居然先報咗差佬喎，仲話唔係，佢仲快過你報警？係啊，冇錯啊。唔係佢報咩啊？佢告你咩啊？佢話我先係家庭暴力啊！佢話我係因為炒股輸咗銀紙，心情唔好就對嗰個仔喐手喎。炒股又關炒股咩事啊？華哥，我承認，即係咧，我之前咧確實係有，即係咧有炒股有輸過唔少銀紙，但係呢啲咧都係已經係幾年前嘅事啦。嗰陣係嘛，我都未識佢。自從我輸咗好多銀紙之後咧，我為咗離開炒股嘅嗰個圈，我連嗰啲電話同埋嗰份工啊，全部都換埋噶。我而家咧就係一個單親媽媽嚟嘅啫。我為咗個仔，一日打2份工，你話咯，我點會捨得對個仔喐手喎？我話我聽到都有啲扯火，我而家手都仲震晒。直播間嘅朋友啊，我知道我哋呢度應該都有唔少女人嘅係嘛？假如果係話你嘅老公或者男朋友打你嘅仔打到咁，我唔知你哋會點樣啊？即係雖然我唔係女人，但係我已經我聽到我都即係話即係血液沸騰啊！我真係可以咁講。我聽到都扯鳩火，完全你嫁嘅呢啲咩人嚟，都已經唔係人嚟噶。咁嗰隻阿蛇佢點講啊？咁佢又信咯喎，啊？阿 Sir 咧就話你佢明明係佢打你嘅仔，咁而家佢仲調翻轉頭話你打佢嘅仔，跟住佢仲要比你仲早報警添。係啊，得喎。咁我亦都係服咗佢。咁差佬嚟咗之後，仲可以點講啊？係嘛，我又冇證冇據，搞到嗰啲差佬咧就以為我哋兩公婆嗌交，攞個仔嚟借題發揮。後尾咧就話係家庭糾紛喎。即係咧，佢哋最多咧就係調解一下嘅啫。但係華哥啊，唔通我個仔啊就咁樣白白俾佢打咗咩？而且咧，我仲要繼續同呢個變態佬住埋一齊。你咪同佢死過啊！如果係我啊，黐膠花嘅，即係搞到嗰隻仔周身傷噶，攞藤條打背脊，係咪？兼且而家打到佢好似自閉一樣，唔敢出聲咯。哇！喂，成世嘅，可大可小嘅，你好大童年陰影嘅，係啊，華哥啊，
而且呢個仲未算啊，即係差佬當時一走啫，係嘛？佢即刻啊就惡死蘭登同我講啊，佢仲話以後咧都唔使諗住我個仔會好過喎。佢仲話佢話我打你仔又點啊？佢話你又冇證冇據，你吹得我脹啊，掹得我長啊。佢話你個仔而家俾我嚇，佢仲咁臭串咁樣嚟同你講嘢啊？係啊，你唔係你呢條咁嘅人渣都幾鳩老溪嘅喎，真係。哦，即係阿 Sir 一走咗，佢就即刻就變翻真面目啦。嚟直播間嘅我睇到油管呢邊嘅朋友，我終於開到啦。即係阿 Sir 一走咗，佢就臭串啦，佢即刻佢點同你講？佢話咩啊？佢話我就即係佢認係打你嘅仔。我打你仔又點啊？佢話你又冇證又冇據，你吹得我脹啊，就掹得我長啊。佢話你而家個仔咧已經俾我嚇到咧，成個鵪鶉咁啊！佢話你問下佢夠唔夠膽話係我打佢噶？我當時啊聽到佢咁樣講，我咪一時火遮眼咯，我就搶走咗佢嗰台貨車嘅鎖匙。我就話如果唔賠翻我仔嘅嗰啲醫藥費啊，我就唔攞翻佢嗰台車嘅車鎖匙。點知佢仲話要告我啊，仲話我非法強佔他人財物添。當時我真係好後悔啊，我冇當時即係錄低佢講嘅嘢咯。如果唔係嘅話，我就有證據噶啦。我而家咧已經申請咗，即係要同佢嚟噶啦。但係我個仔啊，唔通就咁樣白白俾佢打咗就咁樣算啦？即係點講咧？我而家點都吞唔落呢啖氣噶啦。我咧就要佢，我一定要救到佢入去踎啊！所以話華哥，我真係唔該你咧，你幫我諗下計啦，好唔好啊？睇下有咩辦法，即係可以捉到佢入去踎啊！即係咧，仲要話透出嚟佢打我仔嘅嗰啲證據。你等等先，即係話你而家咧就已經申請咗要同佢離婚噶啦，但係咧你吞唔落呢啖氣，係咪先？咁呢個咧就邊個都吞唔落呢啖氣啦。嗱，假如果你講嘅係真嘅話咧嚇，作為阿媽又好，作為老豆又好，肯定會同佢死過嘅。我話俾你知啊，而家咁搞嘅話咧，你嘅仔分分鐘可能就一世噶啦。當然嚇，你亦都唔好咁灰嚇啊！佢而家仲細過7歲啊嘛，係嘛？慢慢你即係多啲陪伴佢啊！因為佢好大創傷啊，真係好大創傷。嚟油管嗰邊嘅朋友包括香港嗰邊嘅朋友hello 美國嘅村民唔好意思啊，因為今日咧就個設備有啲問題，搞到呢邊咧就遲開咗噃。可能有啲朋友剛剛入嚟唔知咩回事啊！係咧，你啱先你話你點稱呼話你？叫我鍾美如啊！係鍾美如，你講過嘅啊。阿鍾小姐個意思，啱先佢走過嚟同我哋講，佢話佢而家即係佢二婚嘅，佢帶住個仔二婚嫁咗俾一個男人，但係而家呢個男嘅咧，趁佢唔喺屋企，虐待佢個仔，打到個仔而家唔夠膽出聲，即係而家佢就係淨係識得匿喺度唔出聲噶啦，係嘛？係啊，冇錯，我仔都已經俾佢嚇到都成個人啊都呆晒咯，話都唔夠膽講。哇！唔係呢啲咧，即係我喺網絡上我哋有睇過嗰啲咩虐待兒童嗰啲後仔乸，但係你話後巴咧第一次，哇！呢條咁嘅，唉，我差啲係想爆粗，真係差啲忍唔住嘅，真係啊！嚟肯定要嚟，阿玉而家唔係嚟唔嚟嘅問題。而家係嗰個仔已經俾人打到咁嘅樣啦，仲有得即係話仲有得妥協嘅咩？唔係嚟啊算數噶咯，大佬係咪先？學你話齋，點都要整佢入去踎啦，係嘛？佢仲咁鳩臭串，即係話當時你報阿 Sir，阿 Sir 一嚟咗之後咧，佢就喺度，係舉報嘅，唔好意思，我搞錯啊，我唔記得啊，你佢仲個案先報狀啊，佢好醒呢樣嘢，佢又真係，即係佢知道你會報阿 Sir，所以佢先俾你報。佢俾你做一步報咗之後咧，佢仲話你炒股，咁你係衰啊！你因為你有個咁樣嘅過去咧，人哋一起你嘅底咧，你真係有炒過股，所以佢啄住你呢樣嘢，咁佢就話係你打個小朋友，係咪咁嘅意思？係冇錯，佢當時就咁樣嚟屈我噶。我而家有原來係你啊，地獄女王。哎呀，唔怪得啦，又有乜冇搞啲咁嘢啊？裝耳仔揾證據啊，發記，我諗先啊。你當時咧嗰隻阿 Sir 一走，跟住佢點講啊？一走佢咪就
即係咧好鬼串咁樣答我咯。佢話我打你仔又點啊？佢話你又冇證冇據。佢話你嗰個仔啊都已經俾佢嚇，即係咧佢話我個仔俾佢嚇到成個鵪鶉咁啦。然後咧就叫我個仔夠唔夠膽指證佢喎？佢仲好大聲指住我個鼻公窿咁樣嚟講啊！得呢種咁嘅人咧有得搞嘅，咁臭串啊嘛！因為呢種咁嘅人咧，證明咧佢我應該點樣形容佢咧嚇？因為呢種人咧就比較容易爆大鑊，即係口疏啊！你知唔知啊？有得搞嘅，有得搞嘅。嚟直播嘅朋友，又到咗你環節，一句到尾，幫抑或唔幫？幫嘅打個幫字好冇？幫嘅打個幫字先啊！嚟，我希望我哋直播間係一個有溫度嘅直播間嚇。即係幫人如幫己，哪怕我哋係出謀劃策嘅幾個字，甚至有時咧講句唔好聽咧，打幾個字幫手鬧鳩嗰條咁嘅臭西，唔係臭西唔好先，鬧鳩咁嘅死人蛋散嗰隻咁嘅人渣啊！咁樣都叫幫下口啊，係咪先？總之我而家聽到咧就血液沸騰，我好鬼死扯火。我唔知油管嗰邊嘅朋友咧，你哋可能剛剛過到嚟唔知咩事。嚟咁樣，香港油管嗰邊嘅朋友嚇，未訂閱嘅可以去訂閱一下，因為咧我好希望咧可以喺呢度咧識多啲新朋友。點講咧？因為香港對於其他人我唔知啊，對於我嘅童年咧係幾有回憶㗎，因為我哋細個係睇 TVB 大嘅，所以我哋對你哋嗰邊咧。即係有一種親切感咯，細個睇嗰啲咩亞視啊、明珠啊啲咁樣嘅，其實我係都對你哋嗰邊嘅文化咧嚇，即係好幾嚮往、幾好奇嘅嚇，所以我希望大家可以多啲通過呢個平台一齊喺度交流咯，同埋亦都一齊去幫阿比兒啦，好嘛？一定要阿卡咪咪話齋一定要現相。喂，係咧，你當時係有帶咗佢去睇噶嘛？係咪？有噶，只不過咧就係話佢而家咧就俾你快先一步報警，佢話你打小朋友係嘛？係冇錯。OK， 你發佢嘅電話俾我，好。我話你聽啊，佢姓于噶，于志康啊。叫咩？于志康嚇。得，我同你講啊，我直播間呢度咧。90%以上嘅女人咧，都已經係做人哋媽咪嘅，所以你呢種心情咧，你放心啊，一定會引起大家嘅一個關注。我相信佢哋亦都會即係話會理解，佢知道嗰種痛嘅。雖然我唔係女人嚇，但係咧我都係一個做人老豆嘅人嚟噶。如果係話人家打我個仔，我頂，我真係啊！如果我告佢唔忍，我攞刀斬佢啊！你發咗過嚟未？啱發咗啦，華哥。等下先。139呢個係嘛？于志康我又想我聊佢先。喂，好耐冇做過黃律師咯，係咪先？孔夫子，係啊，重新出發，希望可以喺呢度咧有一個新嘅開始啦，亦都緬懷過去，好嘛？真係有啲感覺啊！今晚成日會見到，其實呢幾晚都係我見到好多熟人啊，有啲好多熟人啊。其實就算咧喺呢度撞唔翻你哋都好，我即係呢個賬號過咗封空期之後咧，我都會揾翻你哋嘅。你咁樣直播啊，朋友係啊，阿咪姐，好耐冇做黃大狀啦，係嘛？我都係諗住用呢條橋，因為畢竟你哋係有搞過去阿 Sir 嗰度噶嘛。等陣先，我打俾佢。等陣先，呢個係堅定流啊？堅嘅。哦。等陣先。喂，你好，邊位老細啊？你係咪于志康先生呢？係啊，阿老細邊位啊？係咪送貨啊？我唔係老細吓，
嗱，咁樣嘅于生啊，我哋呢度係律師事務所嘅。咁啊，點解會俾電話俾你呢？就今日呢，我哋通過抖音呢個平台喺呢度開展咗一個免費嘅法律資訊嚇，喺網上俾一啲網民呢都可以免費走嚟呢度諮詢一啲事嘅。咁啱先呢，就有一位鍾美瑤小姐走咗嚟我呢度直播間，就同我哋講咗件事，投咗單案。咁佢就話咧，喂，你係你嘅而家嘅合法妻子啊？嗬，佢話你打佢嘅仔，有冇啲咁嘅事咧？吓，你係嗰啲事務所噶？係啊，嗰條咁嘅八柒婆，佢仲要走去你哋事務所嗰度添啊？搵人幫拖啊？佢想點啊？你冇咁老嘈住先吓，你稍等陣先，我行開下先，我而家開緊直播吓，你等等我吓，我私底下同你傾兩句先。喂，于生，嗱，你講啊！我啱先咧就喺度開緊播，所以咧我唔方便講太多嘢。我而家行開嘅啦，即係我咁同你講啊。我哋呢啲喺網上話搞咩免費法律諮詢咧，無非都係幫我哋律師事務所拉啲生意啊！啲人過嚟諮詢，今日請我哋打官司噶啦，係嘛？咁有生意嚟咯咁啊，其實咧，我啱先聽條女講咗下咧，首先第一咧，佢冇證冇據；第二咧，我睇個人方有咩錢嘅，所以咧，我而家私底同你交流一下即係如果係話你呢邊識做嘅咁我唔一定要幫佢噶嘛，明唔明我意思啊？哦，明白嗱，咁呢單嘢我同你講清楚㗎嗱，其實呢單嘢我真係冤枉㗎。鍾美儀呢個咁嘅女人，佢真係癲㗎，明唔明啊？佢咧唔單止呢個人好夠陰毒，而且佢仲有嚴重嗰啲暴力傾向㗎。哇！而且佢係我唔係講笑㗎，講真㗎，老細，我同你講而家我台車嗰條車匙添你嚟到我咧就啱啦。嗱，而家咧我唔係話佢告我，而家就係我要告佢我一定要告佢㗎，告佢咧就非法侵佔我嘅私人財產。哦，咁樣啊？佢仲搶你車匙咁狼啊？係我搵食架生嚟㗎嘛。咁啊係，屌喂，咁啊離譜喎！佢憑咩搶你車匙咧？係咪先？嗱咁樣，台車係咪啦？阿于生，你而家過嚟我直播間度你而家過嚟我直播間度，咁你哋兩個當面對質先，咁我都要聽聽你哋邊勝算高，我先知道㗎。咁到時候我接咗你呢單案，我幫你，萬一我輸咗，我咪柯可，係咪先？得，冇問題。麻煩你即刻發個直播間俾我，我馬上過嚟。好，轉頭見好，拜拜。嗱呢招咧就萬事萬靈嘅，你哋大家覺唔覺啊？嗱，睇下，我發佢先係發之前睇先，發之前美儀鐘小姐，聽唔聽到？聽到。嗱咁樣等陣佢過到嚟咧，你冇出聲住先。我同佢傾兩句先，我先聽聽佢點樣講，好冇？好。嗱，前提下，我而家就撐到你盡嘅前提下，你唔好講大話呃我先吓，知唔知？我講嗰啲都係真話嚟㗎，我知。等下先，我而家發俾你嘅，都係嗰句說話。直播間嘅朋友幫手去將個讚衝一衝佢先。而家咧就有啲肉酸不過亦都可以理解，畢竟係一個新賬號，今日第3次開直播，10萬讚都唔夠，唉，真係。油管嗰邊個朋友啦，hello，我又見到你哋，真係好開心。因為咧今晚咧個設備有啲問題，所以咧就遲咗少少，唔緊要。可能有啲朋友剛剛過到嚟唔知咩事即係咁樣我而家唔發住過去先，我而家先同你哋講講究竟咩回事先亦都係即係要關注一下剛剛過嚟嘅啲朋友啊嘛。阿鐘小姐咧，佢而家咁樣，佢係2婚嘅，佢帶住個仔。而家就翻頭嫁，點知嫁到個人渣，你點樣打細路、虐待小朋友？而家打到個7歲一條僆仔咧，打到佢唔夠膽出聲。仲要係咩咧？仲要係一身都係傷啊！你知唔知啊？
跟住咧，阿鐘小姐佢要報阿 Sir 噶啦，當時肯定報阿 Sir 啊。但係咧，嗰條僆仔好鬼蠱惑，佢仲要俾阿鐘小姐先俾佢快報阿 Sir，兼且反咬口，話係鐘小姐打小朋友。6點半，冇錯，係啦，阿忌廉你都幫我講啱啦。等下先啊，我而家氹咗佢上嚟，我發咗過去啦。嗱，我發咗過去啦，大家將嗰個歡迎打喺公屏嗰度先仲有我啱先同佢講，我係律師事務所啊，冇穿過煲冚啊，拍硬檔啊！琴日知道啊，發記你琴晚喺度係嘛啊？所以話呢啲係緣分嘅，始終走係走唔甩嘅，更何況咧，就算咧你哋冇刷到嚟呢個直播間咧，我呢個賬號一過咗封控期咧，我都會揾翻俾你，我都會揾翻你哋，因為到時候我會攞翻我隻老號咧，將個連線連入嚟呢度噶嘛，咁又一樣可以睇到噶啦。例如咁樣，直播間嘅咁多位鄉親父老們嚇，將嗰隻讚同我懟佢，然之後咧將個歡迎打喺公屏嗰度。小五係咪呢隻嘅？係嘅，冇錯。係呢隻啊！係過嚟啦！喂，係咪阿于生啊？係于老闆。冇錯，剛才你俾電話我噶嘛？係就係我俾電話俾你啊！究竟係咩回事先嚇？我唔可能，即係你知啦，我哋呢個專業咧，唔可能話淨係聽一位當事人嘅片面之詞嘅。咁我肯定係兩方面取證嘅。咁啊，于生，我又想聽聽究竟係咩回事？究竟係你有冇打佢小朋友先？嗱，黃律，你聽我講，鍾美儀佢個仔咧就特別調皮嘅，成日就擒高擒低我咧就幫佢教下個仔啫嘛，大聲啲，佢又話我鬧佢個仔。有一次啊，佢個仔自己唔小心撲親咗，整傷個手臂。佢就豈有此佢啊！佢就發爛渣，話我打佢個仔喎。我而家先至知道點解佢同個前夫點解要離婚，而家仲要調轉翻轉頭屈我話我虐咩待佢個仔喎？豈有此佢啊！真係呢隻咁嘅女人邊個娶咗佢正一陀衰家衰三世㗎嗱！你剛才話你叫做你叫做華哥喎，係親切啲啦，就唔好話下下都律師前律師後喺幾見外啦睇到呢度華哥粵語嗱，華哥咁，其實我係一個粗人，我冇乜文化，我就揸車揾食嘅，揸台貨車，我晨早咧一早6點鐘我就要開工噶啦，半夜3更先至翻到屋企收工嘅，我邊有時間打佢個仔我搏晒條命出嚟。你知唔知我哋做司機大佬幾艱難搏命咁揾錢養家。而家好啦，佢反而就話我虐待佢個仔喎，純粹就係冤枉我，想等我入去踎監喎，豈有此佢？你知唔知佢幾陰濕幾陰毒點啊？我入咗對踎，佢就可以霸咗我台貨車同埋我啲積蓄想攞我啲銀紙去賭停，冇咗先，咩賭啊？乜？阿鐘小姐好難賭嘅咩？係佢借咗好多錢去炒股㗎，仲搶埋我條車匙，就想揾人開咗我台車，將我台車都賣變現咗之後，就攞啲銀紙去做乜嘢我唔知你有冇炒過股啦，補倉明唔明炒股補倉我台車係我啲揾食架撐嚟㗎嘛。即係你意思係話佢而家都仲喺度炒股嘅係咪？係肯定有啦，扣咗嗰5日，哇！你計下數，我哋揸車揾食，一台車養個皮費幾多如果我有得車開嘅，我幾千蚊運費揾唔到幾日時間我蝕咗成皮嘢仲話要我賠翻啲醫藥費我根本都未曾喐佢個仔，打佢個仔我點講？我報係我嘅權利。阿成都話扣咗我條車匙咧，佢就覺得違咩法嘅佢而家仲要扮晒受害者。阿華哥，你一定要幫下我，一定要幫下我，即係幫我攞翻台車翻嚟。我哋呢啲跑長途㗎，真係我哋做呢啲司機大佬嘅，揾2蚊雞好辛苦㗎，賺錢養家好辛苦㗎。即係而家揾食咁艱難，係咪？真係屈個食隻死貓，真係都唔知點講咯。好嘅，阿于生嗱，
你放心啦，真嘅假唔到，假嘅真唔到，係邊個堅嘅邊個流嘅，遲早會知道噶嘛，係咪先？嚟直播嘅朋友啊，你哋信邊個先？你哋信邊個？信男嘅打男嘅，信女嘅打女嘅，好唔好啊？阿于生啊，嗱，我咧就大家男人係咪先？有嗰句講嗰句，我就肯定係撐你嘅吓。不過咯，你有冇證據先？你有冇證據話你冇打過人家嘅仔先？證據梗係有啦。我哋屋企樓下有個街坊啊，成日喺窗口嗰度同我打招呼嘅，佢咧就經常見我買嘢翻去俾阿安仔食嘅。人哋係個僆仔係我個親生仔嚟噶，個個都話我好錫個仔。仲有啊，我阿媽都可以做證噶，因為我自細咧我就心地善良。我同你講啊，我拖隻雞我都唔夠膽嘅，望我都唔夠膽望。我有乜理由打細路啊？喂，直播嘅朋友啊，你哋點睇先吓？劏雞都唔夠膽劏嘅一個男人，咁就真係冇乜理由會打細路嘅嗬，除非心理變態啦，除非嗰個人啊好鬼識做戲啦，除非嗰隻人咧就好識扮嘢啦吓。咁阿于生你當然唔係咁嘅人啦，係咪先？我聽你講嘢係嘛，咁正氣凜然啊，邊會似係嗰啲咁樣嘅人渣啦？係咪先？阿于生咁樣，而家個僆仔咧就實牙實齒咧就見到周身傷噶啦，咁咪你打，咁唔通真係佢呢個親生老母去打咯？哇！如果聽你咁講嘅話，真係佢打嘅話，咁佢啊真係陰毒喎，係嘛？梗係陰毒啦，呢個女人陰毒啊！喂，直播嘅朋友，你哋覺得點睇吓？咁阿于生咧就係人哋嘅後爸嚟嘅吓，即係後爸仲錫過一個親生老母添吓，咁啊真係世間罕有啦。唔知邊個堅邊個流啊？一半一半吓，陪伴你吓。我開翻你嘅老婆嘅咪先吓。阿鐘小姐，嗱，你聽到噶啦。阿華哥，我都聽到晒啦。你千祈唔好信佢講嘅說話，佢講大話啊！佢失我白做噶。佢仲話佢阿媽可以作證，佢阿媽都唔係咩好人嚟噶。而且咧嘛，佢話樓下嗰啲街坊見到佢買嘢俾我仔食，嗰啲街坊啊，全部都係佢嘅老友嚟噶，係佢叫出嚟做嗰啲假口供噶。佢而家喺度死撐啫。鐘美儀，喂，你好啦喎，你冇喺度亂噏24啊！我同你講啊，我幾時叫人咩做咩假口供啊？你冇屈得就屈喎，阿華哥，嗱，你一真係唔好信佢，千祈唔好信佢。佢而家咧，即係佢而家理虧啦嘛，佢就想屈我啊！佢就根本就唔想我好過嘅。我屈你，葉志康，你個人渣，你記唔記得啊？你上個月飲大咗嗰陣啊，你同你嗰班咩九唔搭八嘅嗰啲雀友喺嗰度吹水，話4蚊仔唔打唔得，就係要打先會變乖。你而家又喺度扮鐘小姐，你聽到啊？你當時冇錯啊，因為佢飲大咗啊嘛。你個家暴男啊，你打咗我仔，你仲想賴？你仲想抵賴？你仲夠膽話係我仔自己跣親嘅？你以為我請唔起律師啊？我都已經去查過你以前嘅嗰啲工作記錄噶啦。你之前就係做嗰啲搬運工嘅，就因為同嗰啲同事嗌交，一拳頭啊就打爆人哋嘅頭啊！你本身就有案底，你根本就係個原來係暴力犯嚟嘅天啊！哇！咦，阿于生你咁抽得㗎？原來一拳打爆人頭啊！哇，你犀利喎，仲勁過黃飛鴻喎你。鐘美儀，你條八柒婆啊！你查我你係咪震埋個腦啊？我砌人哋，我係智慧智慧。人哋打埋嚟，我唔還手啊？係咪？喂，咁你打佢嘅仔都係智慧啊？你話有冇可能個7歲嘅僆仔打你，所以你又智慧咧？唔知。你個仔我打佢做咩先得㗎？我食飽飯冇事做啊！你而家就係想呃我部車同埋啲銀紙，你扣咗我條車匙啊！我話俾你聽，鐘美儀，我一定告到你甩褲㗎！我話俾你知啊，我死都唔會賠你銀紙㗎！你個仔啊，就算係醫翻好啊，係殘廢嘅啦！葉志康，你講乜嘢？你個人渣！你信唔信我而家即刻就去你公司樓下嗰度貼嗰個大字報，我就話你虐待兒童，搞到咧我就要搞到你以後啊都揾唔到嘢嚟做，我同你死過。你夠膽？你試下，你即管你就夠膽貼，你一貼我就告你誹謗。我話俾你聽啊，我部車停喺個停車場嗰度，停一日就蝕一日
你哋賠我5萬銀，就損失費，我就當冇事發生過。既然咁唔係，如果你唔肯應承嘅話咧，我話俾你聽，我日日去你公司嗰度嘈，話你亂搞男女關係，我搞到你份工都冇埋，等你同嗰個死遊艇仔咧一齊去乞食。停啊！直播嘅朋友，第二次問你哋信邊個？信男嘅打男嘅，信女嘅打女嘅。喂，我今晚呢度見到有一個馬拉葡種嘅華人喎。點解我會突然間咁講呢？因為呢，我之前去馬來西亞嘅時候呢，我就喺葡種嗰度呢，都逗留咗有成2個月喺葡種嗰度啊。Hello，好高興喺呢度認識你。不過10幾年前嘅時候，英文名我唔識叫，就唔好介意咁多嚇。阿華哥仔讀咗書少嚇，真係唔好意思嚇。但係我睇到你寫嘅字啊，你話你係馬來西亞葡種嘅華人，咁我知啦。我睇嗰度都有嗰段回憶㗎。嚟轉翻個槍爐過嚟先，信女嘅定係信男嘅先？咦喂，阿于生啊，死火啦！做乜個個都唔信你嘅嚇？我睇到，點解你哋個個都信女噶？阿華哥，你睇下呢條咁嘅八柒婆啊！呢單嘢，而家佢已經癲鳩咗噶啦。我癲？於志康，我個仔俾你打到成個星期啊，一隻字都唔夠膽講啊！佢可能咧呢一世啊都會有呢個童年嘅陰影。而家我個仔，佢嗰個手仲喺嗰度腫緊噶。而且啊嘛，我仲見到我仔嘅嗰個背脊啊，仲有幾個嗰啲煙頭辣親噶，辣咗幾個窿啊！冇先，你係咪人嚟噶你？喂，阿鐘小姐，你啱先冇同我哋講喎，你話你嘅仔嗰度仲有煙頭嗰啲窿啊？係啊，就係佢辣㗎啦。哇，有冇咁鳩毒啊？嗱，阿于志康啊，你估我哋，你睇我哋算唔算係一個正常人先啊？嗱。你覺得我哋直播間呢度呢班朋友加埋阿華哥仔我呢，俾到你嘅印象算唔算一個智商正常嘅人啊？先啊，你覺得我哋相信係一個親生嘅媽媽會打嗰個小朋友打成咁嘅死樣啦，抑或係信一個後爸啊，一個後父去打個僆仔打成咁啊？嗱，你講啊？啊？喂，華哥，你使唔使咁樣啊？下下都幫住晒呢條女噶，佢俾幾多銀紙你講？你開個聲。我出雙倍出雙倍啊，咁就有數計啦。唔多咁樣直播嘅朋友，你哋話佢要出幾多銀紙咧吓？佢要出幾多銀紙，我哋先可以幫佢啊？你啲殺鳩戇嘅，如果我真係要銀紙嘅話，我唔係咁樣開播啦。你啲9唔搭8嘅，我唔怕話俾你知，我唔係咩律師，我叫華哥，我自己有其他嘢做嘅，我係純粹自己私人興趣開播咧，就中意咧睇睇社會每日發生嘅啲咁嘅一啲咁樣嘅事，形形色色嘅事，同埋咧去見識一下世面啊！今日見識到啦，見識到你啲咁樣嘅絕版人渣咯，咪就係你都咩？你係咪男人嚟㗎？打靚仔你好抽得同我抽啊！我鋪你㗎麼？7歲你都打落手㗎，我真係9唔搭8嘅你都，你都有阿媽生喎，喂，你有冇做過人家老豆㗎你？我頂！7歲嘅僆仔你都打落手嘅，搞咗成晚你同我講唔得，你唔係律師嚟㗎。係啊，我唔係啊。你原來係嗰啲爛膠主播嚟啊？係啊，吹啊！喂，你係咪有病㗎？我兩公婆嘅事關你鳩事啊？我正常到不得了，起碼咧我唔會打小朋友，我唔會虐待小朋友。一個7歲嘅僆仔，我唔明你點樣打落手嘅？你仲係人嚟嘅咩吓？喂，有報應嘅喎，你以後都要生仔嘅喎。我同你講，我唔信呢樣嘢，我就係要打佢個仔，咁又點啊？我中意咪打下佢咯。我個仔又唔係我嘅仔嚟嘅嚇。我初溝佢嗰陣時啊，我就諗住睇住佢。有翻幾分知識係咪啊？但係咧，佢仲帶埋個仔喎我咪做咗老襯我戇鳩做老襯我仲要幫人哋養埋仔，我有冇咁傻啊？於志康，你當初識我嗰陣時，你就已經知道我有個仔㗎啦，係嘛？嗰陣啊，你係點講㗎？你話你唔介意唔介意我有個仔，你會將我個仔當正自己嘅親生仔咁樣嚟養㗎咋？而家咧。你先同我講話，你會介意？咪咯，你溝人家嗰陣時，想嗒人哋嗰陣時，你又識講呢啲嘢？哦，咁家真係算係點啊？咁而家就攞翻轉頭嚟講，你又話介意啊？喂，鍾美儀，我唔怕同你講埋啦。
嗰陣時我都未曾玩厭你，我肯定係咁講噶啦。哦，即係而家玩厭啦，所以咧就攞個仔嚟講佢嚟講事啦，跟住就睇佢唔順眼啦，係嘛？即係覺得咧就係仲要我養我即係話我同你我溝你啫，我娶你啫，我仲要娶埋你個仔啊！喂，咁你都幾溝撲咩街㗎喎？即係如果呢個平台俾講粗口，我真係想俾你見識下咩叫爛口話，我少你喇叭。嗱，呢個于志康，我家唔同你講咁多廢話住先啊！你而家做呢啲咁嘅嘢咧，你有咁大個人，你應該懂法㗎嗬？喂，你唔知道咧，虐待兒童好似喂直播嘅朋友，一般係點判嘅咧？好似好重下㗎喎，虐待兒童起碼要十碌八碌㗎喎，係嘛？十碌八碌，屌你當你自己就係真正係嗰啲律師嚟啊？你個主播仔嚟嘅啫嘛？我就係打佢個仔啊！咁又點啊？你吹得我脹，我係用煙頭焫佢個仔個背脊，咁又點啊？你又吹得我脹咩？嗰條僆仔啊，而家俾我嚇到啊，成隻鵪鶉咁嘅樣啊，聲都唔夠膽聲啊！佢夠膽話係我打佢嘅咩？喂，大佬啊，你哋有冇咩證據啊？咁又真係冇乜證據就係因為冇證據，所以我哋先至咁樣嚟同你嘈噶嘛。如果有證據，一早嗌 Sir 拉鳩咗你啦。不過咧，之前冇唔代表而家冇喎。你等陣先吓，證據係嘛？係要證據啫嘛。我最拿手揾證據嘅啦。真係幾唔閒啫呢咁嘅嘢。十碌八碌，屌你當你自己就係真正係嗰啲律師嚟啊？你個主播仔嚟嘅啫嘛？係啊，主播仔啊嘛。我就係打佢個仔啊，咁又點啊？我係用煙頭焫佢個仔。你又吹得我脹咩？吹唔脹。喂，你話呢啲咁精彩嘅演繹，假如俾啲阿 Sir 聽嘅話，你估阿 Sir 信邊個啊嗱？你有冇搞錯啊？你咁陰濕噶？你偷偷地落我陰，你陰我？喂，我陰咩濕啫？咩陰濕啫？你估我特登嘅咩？嗱，而家都仲錄緊啊！你信唔信啊？嗱，抖音啊，我而家用電腦直播嘅，咁佢抖音本身就自帶呢個功能啊，唔關我事嘅喎，老細。嗱，而家仲錄緊噶，佢直播半度有啊，我只不過剪一段俾你睇啫嘛。係你自己無知，係你自己認知低。哇，你真係毒到啊！我頂攞煙頭焫條僆仔。哇！如果唔好話我啦，如果嗰啲阿 Sir 聽到啊，我點真係特別照顧你添啊！我話俾你聽啊，于生嗱，好似你呢啲咁嘅人咧，一般入到去嗰啲看咩手嗰啲所嗰度咧，特別對待噶，我知噶，因為我有同學而家就喺入邊嗰度做緊嗰啲咩獄咩警嘅，佢哋話一個強嗰啲咩奸嘅嗰啲人，同埋咧拐嗰啲小朋友嘅，仲有咧就虐待兒童嗰啲咧，特別照顧嘅，通常咧喺入邊嗰啲咁嘅人咧，俾人哋特別照顧之後咧，嗰啲獄警咧就睇唔到，睇天花板當咩事冇發生，只要唔搞出人命得噶啦。你啊真係舒服咯，入到去啊！呢個華哥嗱，我叫聲你大哥好唔好啦？冇咁客氣，何德何能咧？你哋做主播都係為咗兩餐啫，係咪？你要咩禮物？放心，出句聲嗱。何必要搞到咁大咧？係咪啊？唔好幫嗰條女啊！幫嗰條女有咩着數啫？係咪？好唔好啊？你講啊！拆嗰啲飛機大炮定係火箭嗰啲拆禮物出聲，我就馬上拆俾你。即係你諗住拆禮物俾我啊？咁益我。華哥，如果佢拆咩禮物俾你嘅話，我拆雙倍我就係要你手上嘅嗰個錄音。阿鐘小姐。佢戇鳩啫，你又跟佢一齊戇鳩，你要過嚟搵得阿華哥仔我嘅，你覺得我似嗰啲咁嘅人咧吓？就算我真係嗰啲咁鬼死，即係話即係見利忘義嘅人啊，我當住直播間咁多人啊，我都唔好意思應承佢啦，係咪咁講啊？我點落台啊？啱唔啱啊？更何況我似係咁嘅人咩？拆禮物俾佢喎，雖然阿華哥仔咧就唔係話好大富大貴，我自己咧就有做服裝，而家亦有做珠寶我有2間公司，一間分公司，仲有一間咧就喺龍崗嗰邊嘅我揾得到2餐噶餓唔死噶，我唔使靠人家拆禮物嘅，拆禮物俾我啊，于志康，我一大把，我貪你嗰啲劑啊，你9唔搭8嘅。如果唔係話而家對住我爛喺手機啊，我想揼你一鑊天啊，係拆禮物俾我。
呢個華哥，我同你講啊，嗰個錄音你未徵求過我意見，呢啲係我個人私隱嚟㗎喎，你有冇經過同意？我冇，我唔使經過你同意嘅，更何況唔係我自己主動去錄嘅，而家都仲錄緊㗎，係。咁你去告抖音咯，唔好告我，你去告抖音，係佢抖音本身佢後台就有咁嘅功能，而家都仲錄緊嘅，即係話我只不過係作為一個良好市民，係咪先？咁我作為一個良好市民，見到有啲不法分子做咗啲咁樣嘅咁人渣嘅嘢，係咪先？咁啱咧，我哋無意中又取到證，咁我哋係咪作為一個良好市民應該履行我哋良好市民嘅一個職責，將呢啲咁樣嘅證物咧呈現去俾相關部門。大家呢位應唔應該先啊？應該嘅打個應該好冇啊？咁華哥仔雖然咧就唔係話咩好懶有正義嘅人嚇，但係咧我覺得呢啲咁樣嘅舉手之勞，我係好樂意去做嘅。明嘛？就好似你喺街嗰度啊嘛，你喺街嗰度老笠人哋係嘛，咁樣街嗰度裝嗰啲咁嘅，人家啲商鋪門口一般都會裝住一個監控噶，係咪先？咁唔通你又話喂，你冇經過我同意，你錄我落嚟咯？咁唔搭白噶係咪？人家本身冇諗住錄你嘅，咁問題你喺個監控下邊嗰度，你做咗啲咁嘅犯法嘅嘢，咁人哋咪有可以作為一個良好市民俾啲阿 Sir 嘅，啱唔啱先？對不對啊？直播嘅朋友認同華哥仔嘅講法嘅，打個認同先好冇啊？唔係我一個人講晒，費事人家啲人話我啦。你一個人噏啫，係咪先？嗱，阿于生，你睇睇公平啊，睇下其他人啲人點講啊？個個都話打應該。喂，華哥，嗱，阿美儀，對唔住啦，真係好係對唔住啦。我都知道係我自己脾氣唔好，我都係一時衝動啫，最多咁樣啦。嗱，阿安仔嗰啲用咗幾多嗰啲湯藥費啊，咩費？我冚唪唥報翻晒燒俾你哋，得唔得？我唔要銀紙啊，幾多銀紙我都唔要啊！我而家淨係要你入去摸金。好支持啊！我第一個支持嗱，直播嘅朋友，你哋有幾多個支持嘅打支持啊？我第一個，唔好要佢嘅銀紙，條家餓死唔要佢嘅。用錢可以買到翻嚟嘅咩？喂，嗰個你嘅仔嚟嘅，7歲一個僆仔，而家打到佢自閉啊！一個星期未講過一隻字啊！我死你喇叭你嘅宇智康，你知唔知啊？你咁樣我分分鐘就搞咗個隻僆仔就一世就咁玩完噶，好大童年陰影噶！死你喇叭你啊！你嘅真係嚇死啊你啊！你使唔使話一定要送我入去踎咁緊要咁狠心啊？我同你瞓咗覺都咁耐，人哋話一夜夫妻都120蚊啊，100日恩啊，係咪啊？我話知你120蚊又好百夜恩又好啦嚇，仲話係120蚊喎，係咁得你收得皮噶啦。于志康，你咧，我建議你有咩中意食嘅咧，就好去食啦因為入邊咧就冇咩油水撈嘅，我同你講最好嘅個餐最多係話逢年過節咧有餐炆好似係黃豆，我聽佢哋講嗰啲伙食真係噶不過咧嗰度嘅華豐快食麵咧就好搶手嘅。你我哋要到時候嗌你屋啲親戚備多幾包好啦，係咁先因為咧聽日咧或者今晚咧會有阿 Sir 揾你噶啦好，拜拜，踢佢出去，嘈鳩死。好嘅。有華哥真係好多謝你啊！如果唔係你，我都唔知點算好。唔關我事嘅，係佢自己捉蟲啫。因為我聽你講咧，佢當時咧你哋報阿 Sir 嘅時候，佢咪阿 Sir 一走咗嘅，高興興嘅，同你講話就我打你個仔啊！今日點呢啲咁樣人咧口疏，好容易瀨嘢嘅。係嘛？真係唔該晒。屌佢幾柒，跟住鬧佢幾句辣興佢自己自不然唔使佢就鬼拍後尾枕噶啦。唉。喂，真係你以後咧大眼識人啊，真係大眼識人。你好嫁唔嫁隻咁嘅嘅嘢嘅？妖真係。好，以後我一定會大眼識人嘅，或者我以後你發個錄屏俾佢。好啊，發我而家搞緊。搞緊啊！你睇睇你嘅抖音你個嗰個手機而家我發緊俾你。係啊，真係太好啦！華哥真係太好啦，有咗呢個證據係嘛，我以後都唔使驚佢啦，我一定要捉佢入去踎噶。大眼識人好係咁先。直播嘅朋友我唔知道華哥仔咧講嘅面對即係話對待每件事所講嘅觀點啱唔啱因為每個人都係主觀嘅
咁啊，阿華哥仔幾時都講咧，直播間咧，只不過係話我自己擔個頭整嗰個帳號出嚟俾大家喺呢個平台一齊去睇睇每日社會發生嘅一啲故事嘅啫嚇。我講嘅未必啱嘅嚇，就睇個人觀點嘅啫。所以咧，就如果係話你哋認同阿華哥仔嘅觀點嘅話咧，可以交個朋友就咁咯。例如咁樣，仲有邊個未去幫手去點讚嘅，拍硬檔去將個讚衝一衝佢先，而家先得10零萬讚，我肉酸啊！即係我哋呢班廣東佬係咪先？嚟咁樣仲有咧就係將我個歡迎打喺公屏嗰度啊！歡迎又或者將個歡迎打喺公屏嗰度，因為我見到有第二位連麥嘅朋友，歡迎下我哋今晚第二位連麥嘅朋友。我睇到啱先佢未走嘅時候咧，我已經見到喺度啦。歡迎啊！喂，係話小馬啱先嗰條唔係契弟，拉黑埋佢先。係拉下佢添。好嘅。翻影耶咧，翻影。呢個呢個有啲面熟啊，呢個賬號又好似油管嘅油管，hello， 香港嗰邊嘅朋友又見到有好多新嘅一啲熟人，真係嘅。仲有未訂閱嘅，你哋可以去訂閱一下啊！訂閱完之後咧，將我個歡迎打喺公屏嗰度，好冇我睇下呢個係邊個先？撞花啊！又撞翻你啊！喂，聽唔聽到？聽唔聽到 ？Hello。呢位女士係，聽到啦，點啊？有咩可以幫到手？我見到你啊，我啱先早就見到你個賬號喺度連麥嘅，不過我啱先喺度忙緊。點啊？有咩幫到手？冷靜啲先，阿姐，你冷靜啲先，阿靚女吓。你喺我呢度。淨係得個緊張係冇用噶吓，咁樣啦，你詳細講究竟咩事？咁一人計短，二人計長嘅啫吓。我直播間呢度啲朋友咧都好熱心嘅，咁啊大家一齊諗計咯啊。你稍等陣吓，而家有冇聲？有聲啦嘛？有聲啦嘛？聽到啦。冇啱聲咧，我呢度設備有啲問題，佢哋話冇聲。而家應該聽到啦嘛？聽到啦嘛？而家聽唔聽到？聽唔聽到？聽到。唔係佢啱先講話係我呢度冇聲啫，而家有啦嘛？而家有啦嘛？OK。嚟，你慢慢講，究竟咩回事先？即係冷靜啲，因為喺呢度咁樣咧激動冇用。你確保你啲直播間啲朋友仔聽到就可以啦。我都想大家即係俾啲意見我啊。我個仔而家佢唔生性啊，因為即係我同我老公生個仔就係得一粒仔，佢獨仔嚟嘅，冇其他兄弟姊妹噶啦。咁冇幾耐咧，我老公當時就出車禍就走咗啊。咁就所以剩低我哋兩母子咧就相依為命。咁我哋啲咁多年嚟，哇好艱難啊過得。都當時我老公咧，佢即係車禍之後嗰個肇事嗰個人咧，咁就最終判咗佢輸咗，咁佢就賠咗60幾萬嗰啲保險賠償金俾我哋嘅。等下先，我啱先聽到話你老公即係過咗身噶啦。係啊，就留翻我同個仔咋，相依為命啊。賠咗幾多錢啊？就死個老公嗰個人，佢最終判佢就賠咗60幾萬。哎呀，跟住咧呢筆錢你？咁呢筆錢可以講話係我老公用條命換翻嚟噶嘛？我咁多年嚟，我一分錢我都唔捨得使啊！我無他噶，我就係諗住留翻俾個仔，等佢大個咧就用呢筆錢正正經經咧娶老婆啊、買屋啊咁樣，就過一啲好少少嘅日子，係嘛？即係你話好大富大貴唔至於，但係就起碼都仲可以幫下佢啦，啱唔啱啊？所以我守住呢筆錢，我守咗20幾年嘅啦，我以為可以守個希望出嚟啦。點知道我而家親手養嗰隻吸血鬼出嚟啊，華哥！唔係咩吸血鬼啊？你講乜嘢啊？哇！即係衰仔咯，佢係咁嘅。
嗱，因為佢細個讀書嗰陣咧，本來都好地地都冇乜嘢嘅，但係自從個老豆冇咗之後咧，佢就唔知識埋晒啲咩人啊，定還是係佢開始個心態有變化。佢喺學校就開始學壞，哇！即係越嚟越壞啊，好難教啊。咁啊，初中開始咧，佢嘅逃課就學人出去嗰啲什麼網吧啊嗰啲度，日日就沉迷去打遊戲。咁我哋嗰陣時咧，即係講真，寡母婆湊仔，咁啊心肯定係軟嘅，即係好怕佢感受唔到啲父愛嘅話咧，驚佢會太過會叛逆啊，明唔明白啊？咁所以就話。我就心軟啦，我諗住佢冇老豆錫咧，咁啊次次犯錯嘅時候，咁我都包容佢，遷就佢，就同佢去向好多嘢同佢兜底咁樣啦。咁我當時我都以為細路仔貪玩啫，等佢大個咗之後咧，自然就會生性啲噶啦，會爭氣，會孝順我噶啦，係咪？結果我真係估都估唔到，佢玩遊戲都不特止，玩下佢而家仲學人哋去賭添啊，賭錢啊，係啊，烏魯，知啦，麻煩，一旦惹到呢啲賭癮嘅話，就玩完噶啦嘛。咁樣係喎，聽你講咗咁耐，你點稱呼先啊？你今年幾大啦？你？你叫我方姨啊，我姓曾嘅，你叫我方姨啦。我今年56噶啦。係啊。你個仔咧係好多有啲朋友話問你個仔幾大啊？佢個衰仔26歲啊，而家未夠30，廿零歲仔。唉，仲咁後生，其實仲有得掹嘅。我話俾你聽啦，唔好怪阿華哥仔，我呢度直播間啲朋友講嘢直，有時有啲嘢咧一個巴掌拍唔響。冇錯，你講得啱。寡母婆帶底咧的而且確咧係比一般人會艱難好多，兼且亦都會比一般人咧會更加重嗰個細蚊仔。所以咪變成咁咯，你明唔明我意思啊？我明嘅，佢所以即係我咁我都要搵食噶，我都好頭痕啫嘛。我最頭痛就係呢個衰仔呢個反骨仔，因為佢知道咗當時佢老豆走咗嗰陣咧，屋企賠咗筆錢嘅，咁啊即係由細到大佢都知道啦，我係唔捨得用嘅，咁佢隻衰仔就開始諗縮數啦，就諗住筆錢遲早都係佢嘅，咁。雖然話係咁啫，你都唔可以亂嚟噶，因為佢越嚟越唔生性啊！再學人哋去逃學啊、上網啊咁樣，仲要衰爛到，你話點救啊？你話點算啊？即係而家就係廿零歲啦，但係你其實已經有啲定型嘅啦嘛，我真係怕點算啦？你話次次輸咗翻嚟之後就問我攞錢，就要俾佢翻本啊成，後尾就越賭越大。喂，無底洞嚟噶呢啲嘢，無底洞噶，真係無底洞噶，你講得啱啊，華哥。咧佢開始仲氹我啊！仲呃我啊，就靜靜雞咁樣轉走啲錢啊，咁樣開始都唔係話好大數嘅啫。但係短短1年時間，即係小數怕長計啊，計下揈下，佢老豆用條命換翻嚟嗰60幾萬啊，而家冇晒啦，輸到冇晒啦。呢個就係水田嚟嘅，希望我俾你老公嘅嗰條命換翻嚟嘅賠償款冇晒噶啦，冇啦，1年時間冇啦，揸乾揸淨啊！我頂！你等等先啊，嚟啊！我喺呢度香港嗰邊嘅朋友，我睇到一孖23，喺6點半嘅時候喺另外一邊等我直播，跟住咧一直冇開播，然之後你朋友話有另外一個賬號所以揾到過嚟，係唔係？一孖23，我以前係淨係用緊一隻賬號開直播，咁由3日前啦，即係前日開始啦，我就用呢一個賬號，因為以前啲嘢我唔想提下發生咗啲事，所以由而家開始咧，我以後都會用呢個賬號開播，唔會用其他噶。我亦都知道咧，即係我停落嚟冇開播呢段時間咧，公司有好多僆仔都同我講過話，有人咧就偷錄我播，半夜3更去開播。我當時毫無波瀾啊，因為我嗰陣時咧即係話自己私人出咗啲大事，所以我根本冇心情理，而基本上我冇力去嬲啊，知嘛？不過後來佢哋直接幫我去舉報。咁樣我哋尊重每一位連麥嘅朋友嚇。你係叫阿方姨啊？我記得嗬。係啊，你叫我方姨，係啊，冇錯。唉，哇！你呢個仔好難搞喎，26話大唔大，話細唔細噶咯喎，直播間嘅朋友，你覺得呢個仔仲有冇救咧嚇？
你話10零歲嘅僆仔都仲係有得掹下，即係20幾歲基本上定晒型咁滯，而且賭喎，賭呢嘢好難搣得甩㗎，真係㗎。唉，我就係咁話咯，我而家都好怕佢翻唔到轉頭啊！佢當時咧講真啊，華哥，佢輸咗嗰60幾萬咧，我都冇點樣鬧佢，我都仲係心軟嘅，我仲反而安慰翻佢。你都仲唔係咩啊？你仲安慰佢？你安慰佢不春啊？阿姨咁我即係覺得。我就費事即係話，唉，我諗住佢會知衰噶啦，咁我咪安慰佢，錢冇咗可以再賺過嘅。但係阿媽就即係想你真真正正咁樣戒咗佢個賭癮，佢老老實實腳踏實地咁樣做人，係咪啊？咁你只要肯即係話放低啲壞習慣嘅，改過自身嘅，一切都可以重新嚟過噶嘛。26歲你話好大咩？就唔係話好大嘅。咁因為佢聽得入耳就算啦，但係佢聽唔入耳，佢不知悔改啊！咧。佢輸容眼之後咧，佢同我嘈咗場大交，佢而家就離家出走咗添啊！阿方姨啊，你睇睇公平啲人點講咧？26就沾上呢樣嘢賭，幾時到老啊？同埋咧，嗱呢度亦都有朋友話，冇得教，唯一有嗰個攝影師講嘅話齋真係嘅，我都係咁諗啊，除非送佢入去咯嚇。如果佢好似佢呢種人咧，只有2種人可以搞到佢。一種咧就係社會上嘅人，一種咧就係着制服嘅人。越係親嘅人咧，越係教佢唔到嘅。阿方姨，嗱，直播嘅朋友，我唔知你哋認唔認同先，真係嘅。咁要你話點算先得噶？即係將問題係即係而家佢同你嘈交，一嘈就走咗啦，係咪？走咗啊，係啊。咁嘅發瘟仔，哎呀，走咗都係即係。燒香拜神啦！咁嘅發瘟仔唔走咪盞真係吸到你個渣都冇，吸到你正一正。我睇你開心咋？直播嘅朋友冇話我講嘢難聽啊！你話咁樣嘅衰仔又有乜用？個老豆因為車禍攞翻嚟嘅賠償款，咁即係話攞條命換翻嚟嘅，講句唔好聽，咁佢夠膽死攞晒去賭晒嘅。哇，係咯，個衰仔咁大個仔。20幾歲，佢仲係咁唔生性嘅。而家個問題唔單止係頭先我講嗰啲，佢輸晒屋企啲錢不特止，佢仲死得佢咧隻衰仔，周圍咧唔知喺邊度下載啲咩軟件啊，嗰啲知道可以，即係嗰啲軟件可以借錢嗰啲軟件啊，邊度有得借佢哋下載嚟？呢度借幾千，係啦，嗰啲後生仔叫網貸啦。呢度借幾千，嗰度又借幾萬咁樣，借埋晒啲大耳窿吓。咁如果嗰啲網貸上面嗰啲軟件咧，再借唔到咧，佢又唔知係識啲咩人咧，就借，反正借大耳窿。咧而家越借越多，啲利息一個月係啊，而家一個月幾千蚊，幾大千啊！咁再後嚟咧，嗰啲大耳窿啊，要上門催債添啊！今日講到明啦，一係就叫我揞錢出嚟，一係就叫我交個仔出嚟俾佢哋設置。咁我邊有錢先得㗎？因為嗰班人咧，一狼胎洞將我哋屋企所有但凡值錢少少嘅嘢，全部都搬走晒。你話邊有咁陰公？咩？你係話追債嘅嗰啲大耳窿去你屋企，將嗰啲你屋企嘅值錢嘅嘢全部搬走晒啊？係啊，唔係喎，喂，我好住先。而家呢個社會仲有呢啲咁樣嘅人嘅咩？即係佢而家呢啲咩非法放貴你，即係話個呢種咁樣係犯咩法噶？據我所知啊。話嗰個即係可能你哋一線城市我就唔知咁多啦，但係我哋河源中信呢邊嘅就好多呢啲嘢。你係河源嗰邊嘅河源中信啊？係啊。以為我呢度公司都有個僆仔係河源嘅，阿偉係咪河源啊？阿偉係河源啊吓，係啊，我呢度有個僆仔都河源啊。做咩啊？河源中信係嘛？你話啊？係啊，中國就即係嗰啲風氣同你哋大城市有啲唔同噶啦，肯定係爭緊啲啊。呢邊好多人搞嗰啲什麼賭檔啊嗰啲嘢噶，咧仲有啊，係啊，當時就係我呢度，即係我哋呢度啊，當地啊有一個出晒名嘅，佢個威哥啊，佢個威哥就上嚟搵我啊，要我幫個仔去還錢嚟食。好在咧，當時佢嚟嗰時個凶神惡煞嘅，好彩我就識得佢阿媽，咁啊，即係佢知道我識佢阿媽之後，佢先冇點為難我咋，但係錢都係要還噶嘛。喂，我聽到你咁咧，有啲似地我老家啦。我老家佛岡啊，我可能唔知你知唔知清遠佛岡啊？一到逢年過節咧，尤其是嗰啲越係農村入邊啊，去到處都開大檔啊！話俾你聽啊，好熱鬧嘅。一個中秋，一個過年，好多嘅。我老家都係
跟住咧每一個檔入邊咧就肯定有人放數嘅。我估計你講嘅啫，咁嘅威哥應該就係嗰啲咁嘅人啦，應該就係嗰啲啦。係啦。我哋叫搭馬仔，好似有啲搭水叫放水啊。直播嘅朋友，你哋嗰邊，你哋屋企即係老家，你哋有冇有冇多啲咁樣嘅啊？我咧就係佛岡人嚟嘅，我係韶關長大佛岡人，我老家真係有噶。我記得之前我直播間都有遇過個佛岡嘅老鄉，舉就知噶啦。三伯啦、水頭啦、更頭啦，嚟嗰啲村入邊，一到逢年過節，好熱鬧，到處都有嘅。喂，方姨啊，你個仔即係話都咁大個啦，搞成咁樣，我都係要重新睇一睇。呢啲係你有最大嘅問題啊！你知唔知啊？有句說話咧，我係唔想講出嚟啊，因為好難聽，就係慈母多敗兒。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即係你而家都已經咁樣啦，我就唔想話再刺激你。嗱，呢啲樣嘢我必須要先同你講，即係話我哋遇到問題，首先要揾問題嘅根源喺邊度先解決根源先。你由而家呢一刻開始，你一定要狠下心嚟，你唔可以再幫你個仔抹屎忽。如果唔係嘅話，更加唔使講，好冇？哥，夫人，我都唔知點算啊，華哥。嗱，直播嘅朋友，可能我講嘢就比較難聽啊，但係我都係為阿姨好嘅啫。我唔知你哋認唔認同，係咪先？喂，咁自從嗰次之後，你仲有冇見過你嘅仔啊？你嘅仔咧？你而家嘅仔喺邊度？即係我而家個衰仔啊！我打電話佢都唔聽我電話。你啱啱咧，我見到你哋嗰啲直播間咧，好多啲嗰啲評論咧，好多啲朋友都講得啱啊！佢確實我都認，由細到大咧，我就真係太過中佢啦。我而家都好後悔啊，華哥。嗱，我最近幾次見佢就係上個月嘅啫，就上個月我見佢翻嚟咧，似係一笪紙一笪咁樣，周身瘀咁樣，個頭仲有個位啊，後腦枕嗰度咧仲流血添啊！因為當時佢同我講話，佢今次知錯啦，同我講阿媽，我知錯啦，都唔會再掂，唔會再賭啊咁樣。佢唔係知錯，佢係驚死啫，肯定喺出邊俾人家揼咗一鑊啦。咁我冇細問，我問佢都唔肯講啊。咁但係佢嗰次咧就好似好細心革面咁樣啊。佢話咩會俾心機出去搵錢噶啦，會正正經經搵份工去做嚟報答我養育之恩咁樣。講到咧，係啊。我當時我就好感動，我覺得哎呀，終於都即係叫做受得雲開見。唔係真係俾我講中咗，真係要喺出邊啲人教佢先會變係嘛？咁後來咧，係如果真係教好佢就話啦。咁我當時都以為佢真係都學乖咗啦，我就即刻就落街去斬叉燒斬料，我就買啲好餸翻嚟，諗住啊，哎呀好啊，我個仔終於浪子回頭啦，點知？唔係浪子嘅浪，係豺狼嘅狼啊！吓？咩意思啊？原來嘅衰仔啊，佢還唔到出邊大耳窿嗰啲錢啊！佢為咗填數啊！佢喺我面前做戲啊！佢嗰日翻嚟就係專登扮晒咧，回頭是岸之錯，趁我出去買菜，佢偷偷地將我收埋嗰10幾萬嘅棺材本咧，就偷埋出去，走去填佢嗰啲大耳窿嗰啲數啊！嗰個係我10幾萬棺材本嚟噶，陰公。一分錢都唔留俾我，而家偷走晒啦，我點算啊？你話冇救。你我啱先聽你講阿姨，我仲以為咧佢真係，真係俾我講中咩？俾出邊啲人揼佢一鑊之後咧，教佢真係識得生性啊，識得咧即係話醒啦吓。原來係氹你嘅，即係等你放下戒心，然之後咧，連你10幾萬嘅棺材本佢都攤埋翻去出去賭，係啊，唔係即係出去填數。直播嘅朋友，你哋覺得佢嘅仔仲有冇得救？有嘅打個有字，冇嘅打個冇字，好唔好啊？阿姨，你睇公平啊！哎呀，我初仲話可能仲有少少掹下劑啊，點而家咁聽你咁講，好似完全冇得掹咯喎！唉，攞命啦！你睇下阿方姨真係啊！咁樣啊？喂，咁你之後咧，你見到佢偷咗你啲錢，你有冇揾佢啊？我梗係有啦，但我揾佢唔到啊！個衰仔，所以佢唔單止偷埋我筆棺材本啊，佢有一晚咧，佢仲趁我瞓着咗啊，偷埋屋企個房產證出去，佢即係賣間屋佢啊，陰公，佢又攞去賭啊，話諗住翻本啊，
死唔死啊佢？你話衰得佢咁狼胎啊佢？嗰間屋係我同佢老豆結婚嗰陣嗰間屋嚟嘅，留落嚟佢老豆留落嚟間屋俾我哋噶。咁而家你話點算？佢賣埋間屋，扭過幾日啦，我就俾個新房東趕咗出門啦。我而家我都冇辦法㗎，我為咗生存。唔係吧？即係嗰間屋佢賣咗噶啦，賣咗啦。我而家俾人趕咗出嚟，我俾個新房東趕咗出嚟噶啦。咁我都要生活噶，我就冇辦法，我只能夠去嗰啲包食宿嘅嗰啲餐廳嗰度做洗碗工。即係但凡係可以包食宿嘅，咁我都制啦。我就2-3千蚊嘅生活費嘅咋賺下。我已經咁噶啦，我都咁落魄噶啦。嗰啲衰仔仲要經常逼我攞啲工資出嚟去俾佢去賭。如果我唔俾嘅話，佢仲要當街當巷去鬧我打到我周身瘀添啊！咩啊？佢打老母啊！我冇聽錯係嘛？哎呀，真係哇！你真係生嚿叉燒好過生佢喎。喂，嗱，我其實我啱先想問你，不過我唔好意思打斷你。我喺度睇到咧，香港邊個朋友都講咗一個疑問嚇。你做乜會放10幾萬現金放喺屋企俾佢撻嘅啫嚇？唔係現金嚟嘅華哥，我係放喺張銀行卡度，但啲衰仔咧，佢又知道咗個密碼，可能有唔知係咪有一次佢陪我喺隔離去銀行撳機嗰陣，佢裝到我個密碼。我冇話過佢聽，但係佢應該係裝到我個密碼嘅。嗰隻衰仔。唉，即係你話如果我嗌你報阿 Sir，你會唔會忍得住報啊？嗱，我而家諗緊，你捨唔捨得報啊？唔係咁，我畢竟係個仔嚟嘅，我都唔想話去到嗰一步先噶，所以我都想揾你幫下手，點樣可以勸導到佢咯。即係你去到阿 Sir 嗰度就好大鑊噶啦嘛。跟住撻阿老豆撻阿媽嘅棺材本，打老母，唔養老母。喂，你點頂啊，方姨？咁樣嘅仔你仲有得？仲係睇佢身上，你仲抱有希望，佢可以改咩？你覺得啊？你都睇到直播間啲人點講噶啦，冇得救噶啦，知道嗎？咁我都係一粒仔，咁冇理由放棄佢噶嘛，係咪啊，華哥？咁我都係，如果可以掹嘅，都想佢有得掹呀。邊有得掹嘅啫？唉，你唔好自己呃自己啦，阿姨。你自己嘅仔，你仲清楚過我哋，係咪先？咁點算啦，華哥？我而家，我真係絕望到都唔知點算好啦。你可唔可以幫我諗下計啊？我辛辛苦苦，我捱得大半世，我守住老公俾剩低落嚟嗰60幾萬嘅救命錢，而家乜都冇晒啦，屋又冇，錢又冇，仲要俾個親生仔打。我呢段時間一直都勸佢戒賭喎，希望佢收手，我得翻佢粒仔，但係佢變到咁冷血又鬧我，唉，仲怪我冇本事啊！佢話我呢個阿媽冇本事啊，所以我真係想你同直播間咁多人咧，咁多位朋友，你真係幫我勸一勸我仔啦。如果真係講真，而家真係實在唔得嘅話，我把針一橫，我真係斷絕母子關係都冇辦法噶啦。我咁樣，如果唔係我流到唔覺得細，你話我點算啊？你等下先，我諗緊啲嘢。嗱，方姨，我幫你可以幫，但係幫人有好多種。我先問你下，你要抱好一個心理準備。我而家就問你下，如果係話送佢入去，你捨唔捨得先？送佢入去捨唔捨得啊？嗱，咁樣我可以幫。但係睇點幫嘅啫，我都話嘅呢種咁嘅情況咧，只有社會上嘅人可以教到佢，同埋着制服嘅人教佢，就得呢個世界得2種人可以教佢，越親近嘅人係越教唔到佢嘅。只不過咧就係話我今晚可以幫你嘗試去同佢傾，唔係話勸得掂佢。我話俾你聽，9成9我勸佢唔掂，9成9我何德何能可以搞到一個咁樣嘅廢柴？直播嘅朋友，你哋有冇本事可以搞到啊？嗱，應該，我相信你哋應該都冇邊一個夠膽出聲話可以勸得掂佢嘅仔，可以回心轉意、浪子回頭嘅。我只可以話等你一個死心嘅啫。我即管我可以揾你嘅仔傾㗎，冇所謂嘅。但係你做好心理準備，你嘅仔多數係唔會聽我支笛嘅。但係咧，我就係等你死心。我希望你，如果係話你睇到你嘅仔嘅
嗰一刻嘅時候，你一定要狠下心來送佢入去。你唔送佢入去，佢呢一世仔玩完噶啦！我話俾你聽啊，呢次你就見佢焦頭爛額走翻屋企啫，下次呢，賭仔冇性嘅，有可能佢搶呢，甚至去懟人呢。即係佢以後嘅未來嘅路咧，得兩種嘅啫。一係咧就甩隻手甩隻腳走翻屋企俾人斬，一係咧咁咪喺出邊撞咗大禍咯，然之後俾人捉入去咯，又踎到嗰陣時就唔係話踎咁短時間噶咯，唔知佢闖咩禍噶，有可能都懟鳩到人嘅時候就嘭嘭添啊！你咁諗喎？咁，你嘅喂係咧，話時話咧，你話佢連你嗰間屋都賣埋啊？佢攞咗你個房產證，佢就唔佢點賣啊？嗰間屋係寫邊個嘅名嘅？嗰間屋係阿爸個名啫嘛，佢阿爸個名啫嘛，咁所以佢係佢個仔嚟嘅，咁要賣嘅話，房產證喺佢手嘅話，咁佢實有渠道係賣噶啦。咁嘅咩？老豆瓜咗。跟住繼承人係個仔，又好似係合理喎。呢條死僆仔咧佢又你話佢唔叻咧？呢樣嘢佢又幾鳩叻㗎喎嚇，書又唔見佢讀得多嚇，賣屋佢又咁閪識賣嘅喎，真係啊！屌係嘛？嗱，我而家諗緊睇下點樣嗌佢上嚟先，我而家上嚟先嚇，我睇下先點樣氹佢上嚟。幫手啊，偉哥。唔係我幫嗱，直播嘅朋友幫唔幫嘅打個幫字，幫佢打個幫字，好冇？幫佢打個幫字。幫佢打個幫字。手啊！咁多位朋友，咁多位個姐姐啊，咁多位鄉親父老，你幫手啊！我真係好頭痕啊！你將你嘅仔發電話嘅電話發俾我啊！好啊！咁真係唔該晒。佢叫阿輝啊，佢叫徐明輝啊。徐明輝係咪？係啊。佢如果態度唔好，你要多多包涵啊！佢隻衰仔係佢唔知群埋晒啲咩人。我而家發俾你，我發俾你。等陣先啦，好，我睇到啦，睇到徐明輝。係，我諗先啊，諗用咩辦法嗌佢上嚟先。阿方姨。我想問啊，你啱先話呢個大耳窿去揾你嘅仔，跟住呢，你嘅仔唔喺度啊嘛，跟住就揾到你。好在呢，你又識得嗰隻大耳窿話嗰個叫咩哥啊？威哥啊，佢阿媽，即係你識嗰隻大耳窿佢阿媽嘅，所以就冇樣為難你係咪？冇錯，我識佢阿媽霞姐咯。你知唔知嗰個威哥幾多歲，同埋咧全名叫咩名？佢阿媽又叫咩名？你最好話埋俾我知。佢望落去係30零歲左右嘅啫，係啦，30零歲左右嘅啫。佢全名咧叫做徐浩威啊，因為佢阿媽叫做陳佩霞。陳佩霞係嘛？係。得，陳佩霞。好，我記住啊。係咯，好彩咋，因為我呢個地方唔大，所以就我哋就識就都係你哋自己隔離村嗰啲咯，係嘛？係啦，冇錯啦。如果唔係嘅話，佢真係都唔知佢點為難我啊。OK。嗱，咁樣直播啊，朋友啊，我呢度咧，我再同一啲第一次入嚟呢個直播間嘅新朋友亦都講聲先啦。華哥仔呢度咧，純粹係咧就係自己私人興趣開播咧，即係通過直播間睇睇社會發生嘅一啲故事咁嘅啫嚇，所以唔好拆禮物嚇。但多謝。係啊，拍硬檔幫手點一點讚啦，或者係整啲小心心啊、人氣票啊，嗱嗰啲咧就多無區啊嚇，嗰啲唔傷財嗰啲你就搞多啲嚇，就好似我發福袋一樣，好冇？你哋負責去點下讚啊，整一啲小心心，共同維護下大家呢個直播間咯。因為我聽我公司啲僆仔句話，咁樣冇咁容易違規喎。我唔知係咪嘅，話咩權重嗰啲咁嘅嘢，總之係寧可信其有，不可信其無啦嚇。我好鬼死驚違規啊，唔係等陣我可有黑屏啊，我打過去先。
喂，誒，你好啊，係咪徐明輝啊？你邊個啊？講全名你邊個啊？嗱，咁樣嚇，我自我介紹一下嚇，你可以叫我華哥。咁啊，我哋呢個抖音，我咧就中意平時開下直播仔啊，睇一睇，即係每日一啲人走上嚟求助到我哋啊，講講啲社會上嘅嘢啊，咁樣，等陣你就會識噶啦，嚇。咁點解我會俾電話俾你咧？嗱，啱先就你阿媽走到上嚟呢個直播間度同我哋講咗下啊，話你條咁嘅契弟咧老母打喎。仲連你阿媽嘅棺材本都攞埋走啊！你老豆嘅死人錢你都倒晒喎，係咪咁樣回事啊？屌你咩？啊咩係咪咁咩回事？因為嗰啲老嘢又都唔肯做嘢揾錢嘅，仲要得閒去啲咩什麼直播間度，佢算點啊？佢玩嘢，佢算點啊？佢我而家問你啊，你係咪連你老豆嘅死人錢你都攞晒去賭啊？我記得我老豆嘛，唔係你老豆嘛，關你咩事啊？我屋企啲嘢關你咩事啊？你直播間關你柒事啊？我搞其他嘢又如何啊？你得我啫，你係佢邊個啊？你做咩理呢件事啊？好串喎，得，嗱咁樣你過嚟我直播間啊，過嚟我直播間傾好冇？因為直播間你要我唔鳩你，我老豆啲錢係我，本身就係我可以繼承噶啦，就咁簡單，合法噶吧？係留俾我自己做咩？關佢咩事啊？吓，佢自己攞住。我而家再講多次，你過嚟我直播間嗱，一唔係咁啊。你叫我嚟噶，你好，唔得，我打電話叫阿威，嗌你過嚟。屌你係咪爭阿威嘅錢啊？喂，咪住，你究竟係我阿媽嗌你嚟，定還是阿威哥嗌你嚟？你講清楚啲先，你又識阿威哥嘅？你而家真係點啊？你大鑊啊，算係。我同你講，你可以去問一問威哥，我係邊個？我叫華哥啊，大家都係中信人啊，你可以去打聽一下。我係阿威哥嘅表哥，我叫華哥，只不過就話我自己中意平時開下直播玩下直播嘅啫，我自己搞幾壇生意嘅。我就唔係話嗰啲咩拆禮物嗰啲咁嘅主播嚟嘅，我啊中意搞一搞呢啲咁嘅嘢。今日咧嗱，點解我會打電話俾你咧？今日阿威仔咧就走咗去屋企度揾你還錢，係咪？點知呢條咁嘅柒頭咧唔喺屋企，阿威咧就揾到你老母。咁你阿媽咧就識得我阿姨仔嘅，阿霞姨嘅，知唔知？所以咧我而家咧今日阿威仔就走到嚟同我講。包括阿姨啊，我細姨啊，阿霞姨啊，都走嚟同我講，佢話嗌我幫幫你，幫你阿媽，咁我咪問阿威咩回事咯，咁咪成單嘢而家講晒俾我聽咯，我同你講，而家咧你阿媽呢單嘢咧就由我嚟搞，所以我而家打電話俾你，我已經問咗你阿媽啦，全部講晒你嘅衰仔做嗰啲咁嘅嘢噶啦，我同你講。嗱，你唔過嚟直播間，我唔想見你啊！我直接嗌阿威揾你，屌你老味！嚟，唔係，得，你叫咩華哥係嘛？我冇聽錯係嘛？華哥係嘛？得，咁我而家過去咯，你快過嚟啊！我而家係我當係同我媽傾兩句啦，你快嚟啊！好講嘢吓，死靚仔吓！我而家發過去。你快嚟啊！就咁。所以話咧，嗱，方姨睇到冇？我都話咧，親嘅人教唔到嘅，要社會嘅上面嘅人先教到嘅，一唔係咧就着制服嘅人教。好彩咧，你又識得嗰個咩大耳窿嘅阿媽啫，唉，我都唔知點算啊！真係嗰個衰仔，佢好彩我真係識得佢阿媽咋，如果唔係嘅話，嗰人打爛晒我屋企。喂，將嗰度都冇辦法生存落去添嘛，華哥。嗰個大耳窿嘅阿媽叫曾桂霞，唔係叫陳佩霞係嘛？陳佩霞啊，我講。係啦，冇錯，陳佩霞。有呢個信息就夠啦，嚇。陳佩霞，我等陣我大到佢飛起。你睇下你個死衰仔啊！講你咧，佢串到馬撚一樣嘅，話俾你聽啊！你一講出邊社會上嗰啲咁嘅人咧，你睇。嚇到佢飆尿一樣
啲咁嘅死仔啊，真係，佢真係淨係識得恰老母嘅啫啊！係咯，淨係識得恰老母嘅正衰仔嚟嘅，真係。阿方姨，你真係你一定要而家要硬喺身長啊！如果你再好似以前咁樣中佢嘅話，死硬噶，話俾你聽啊！唉，咁你就幫我勸勸佢啦，華哥吓。真係噶，冰凍三尺非一日之寒，呢啲係由細中到嘅大中成咁嘅，嗱就中咗一隻咁嘅廢柴，中到一隻咁樣嘅害群之馬，中到一隻咁樣嘅社會嘅毒瘤，話俾你聽啊！佢唔係單止害佢自己，害你，佢會害呢一個社會嘅，你知唔知啊？我明。我而家發緊過去。嗱，直播嘅朋友吓，阿華哥仔咧就個脾氣唔係咁好吓，唔好介意，係有啲新朋友，老朋友我唔同你講咁多吓，你哋都知我啲脾氣嘅。啲新朋友啊，如果係話你覺得啊，哎呀呢個主播咁唔好老脾嘅，咁啊走啦，咁啊我哋可能啊冇緣分吓。咁如果係話你哋都認同阿華哥仔嘅觀點吓，因為每個人嘅三觀都唔一樣，個觀點都唔一樣啊嘛，係咪先？即係話如果你都睇得起阿華哥仔呢個朋友嘅，咁啊可以，大家啱嘴型，咪交個朋友就咁啫嘛。夏柏林，我睇到你啦，唔使打字啦。哎呀，阮綿綿 ，hello， 係好扯火呢啲咁嘅死靚仔，真係咁樣啦。趁佢個仔未嚟之前咧。大家拍硬檔都係嗰句幫手點讚。仲有咧就係香港嗰邊嘅朋友，喂，仲有邊個未訂閱嘅咧嚇？你哋嗰邊咧好似係叫訂閱過係咪？即係我真係唔希望錯過你哋呢班新朋友咯。我知道咧，香港嗰邊咧有一啲新朋友第一次過嚟嘅，第一次認識到阿華哥仔嘅。我真係唔希望錯過每一位喺我直播間停留過嘅朋友，因為你留得喺呢度嘅，即係證明起碼第一眼緣先，阿華哥仔唔係令到你黑人憎嗰隻先啦，係咪先？起碼你唔係嚟呢度睇靚仔靚女唱歌跳舞嗰啲先啦，係咪咁講？係啊，阿忌廉佢哋嗰邊係叫訂閱噶嘛，係咪先？係，好似有人連咪喎，應該係嘅。係噶，放個日啦，放個日啦。好啊。喂，係咪阿輝啊？喂。你係咪徐明輝？就係你啊！係你啊！你嗌得中個名係啦。點啊？咁又話叫我嚟同我媽講樣計，咁佢喺邊度啊？佢人喺邊度啊？方姨，你個衰仔，你同你個仔講兩句先。唔好賭啦，你阿仔啊，你聽話啦，你收心養性啦，你乖乖地啦，你聽話啦，你唔好再賭啦，好唔好？點啊？而家算點啊？你有咩打電話俾我咪得咯？你使乜搞到去搵阿威哥個兩表啊？你仲要嚟埋晒呢啲咁嘅平台度？你睇下唔好睇咩你？你都知道唔好睇嘅咩？阿徐明芬，你都知道冇面嘅咩？你怕咩人睇啫？你做出啲咁樣嘅嘢，你唔怕冇面啊？你唔怕唔好睇啊嘛？連老母都打。我同你講啦，阿威仔咧。佢成日搞埋晒嗰啲又賭又勝嘅時候咧，我有時我話佢嘅，但係起碼人哋阿威仔咧，佢孝順仔嚟嘅，佢點樣都好，佢唔會打老母。我話俾你聽，但係你條契弟咧，你連做人最甩尾嘅底線你都冇。你唔好講呢啲講啲大道理啫，喂！咁我都係想搵啲錢翻嚟去俾我媽過好啲啫，係嘛？咁我想翻本啊嘛，咁邊度跌低咪邊度起翻身咯，係嘛？咁而家我都唔想噶，前拗咁輸咗成100萬都有啦，咁我唔繼續賭落去，我點翻身啊？你話我聽，你教我啦。而家去邊度做嘢可以搵成100萬噶？我都唔想噶，我而家都翻唔到轉頭啦，我可以點啫？你教我啦。徐明輝，你等陣先，阿方英，我同你講下，我同佢講先。徐明輝，賭仔嘅心態咧，我啊清楚過你。我同你講，阿威做呢行嘅時候，開搞大檔嘅時候咧，我話俾你聽啊。佢未搞嘅時候，我就已經搞啦。我諗起我唔搞啫嘛，我仲唔知你啲賭仔心態咩？贏嘅想贏多啲，輸嘅你就會諗住，我翻本我就算噶啦，我翻本我就算噶啦。好啦，有啲真係俾佢好彩翻到本嘅時候，我再就贏一鋪，又夠今餐嘅賽錢我就走，永遠都係咁噶。贏到少少嘅時候咧，就眼紅啦，繼續旺啊！啲傻啊！有旺緊嘅時候，我唔繼續去盡佢啲傻仔啦，係咪先？嗱，結果咯，係咯，咁結果而家你咪爭成8粒咯，死仔咪死蠢！喂，咁
喂，人有三衰六旺嘅啫，咁我遲早我會十到翻到本㗎嘛，係咪咁九講啊？輸，十到九輸。如果係話個都好似你講嘅咁樣啊，總會有旺嘅時候。喂，咁我哋呢啲開大檔嘅，接埋得啦，唔使撈啦，係咪先？咁開賭場嗰啲死得啦，仲使揾食嘅，係嘛？喂，阿橫哥，咁我諗住翻本，我冇錯啫，係咪咁講啊？我諗住翻本為我咁搏一搏單車變摩托啫，係咪啊？係甩隻殼有份。你個衰仔你仲呢個時候你仲諗住話翻本啊？嗰啲人呃你嘅咋衰仔，佢60幾萬係點冇嘅？你而家仲唔明白咩？你仲諗唔通咩？嗰啲錢係你老豆用條命換翻嚟噶。我守咗20幾年，諗住留翻啲錢俾你正正經經儲老婆嘅，你全部攞晒咗去賭輸晒，仲要周圍借佢啲大耳窿啊成啊咁樣，吓呢度又借嗰度又借，你仲要好衰唔衰偷埋我棺材本，仲要賣埋間屋，死咯！你真係十惡不赦，你幾時變到咁呀？你而家你仲要話我每個月洗碗咁辛苦啊，唔好彎住嚟腰日日咁辛苦洗碗，搵嗰2000零蚊，你都仲要領我啲工資。你仲想坐到幾時啊，衰仔？你真係你咁樣吸血你幾時係到盡頭啊？你邊可以咁對個老母噶？喂，好有啦，你都識講啦係嘛？老豆留俾我噶係嘛？你出嚟，喂，老豆留俾我嘅話，啲錢即係我噶啦，我想幾時使幾時使，我想點使就點使噶啦。大家睇到㗎啦，60幾萬啫，你講到好似60幾個億咁樣嘅，你以為好多啊？60幾萬，60幾萬真係多到好過交關咩？輸咗咪輸咗咯，仲有啊，我都未話你嗰陣5間爛鬼死人屋，我仲諗住可以賣個好價錢，屌嗱聲先賣嗰20幾萬，因為咩咁有幾多錢？啲加埋都炒埋唔夠半碟啦，仲有你嗰10幾萬棺材本又算得係乜嘢啊？啊，跟住我爭咁多錢，我梗係要翻身㗎啦，我唔翻身，我唔瞓身落去點翻身啊？係咪啊？仲有你我都未話你啊，你做人阿媽嘅。你幫我兜底啊！呢個係你嘅責任嚟噶，你生得我出，你就預咗要幫我去填氹噶啦，係咪啊？哦，你又好啊！我當時問佢攞錢嗰時，你話乜，轉頭嚟咧，俾我抄到你原來仲有10幾萬嘅，你嗰10幾萬你收埋，你點解你一早唔攞出嚟幫我啊？你而家即係算點啊？你要錢唔要仔啊你？計我話咧，你先係最冇良心嗰個啊！有人咁做你做兩秒咩？做到你咁樣啊？我唔覺得我有咩錯咯，我覺得你先係錯嗰個咯。嗱，方姨睇到啦，睇到，方姨，我而家問你睇到未？睇到未？嗱，我已經同你講咗，我都話佢冇得救嘅，係咪先？冇講錯嘛？嗱，徐美芬，你唔係打靶仔啊？我話俾你聽，你啱先講咩？你話你阿媽生得你出嚟要負責任，係冇錯。做人父母一係就冇生，一生就要負責任。你講得啱，係負咩責任？係負責養育佢成人。佢有冇養你先？佢有冇教你先？啊！你而家幾多歲？你26歲，佢養到你幾多啊？養到你成年就夠皮噶啦！啊！而家到你養佢噶啦，你有冇養過你老母？你淨係識得問你老豆老母攞錢。而家你老豆你老豆而家都走埋啊！賠償款60幾萬，講句難聽嘅死人錢，你都攞去賭，你仲係人？你唔怕你老豆半夜三更走去冚你一巴，冚鳩醒你噶？嗰你老豆用條命換翻嚟嘅錢嘅，嗰個你老豆嚟噶，衰仔。仲有啊，你連你阿媽唯一一個竇口啊，連嗰間屋都賣埋啊，係冇錯，嗰間屋咧你阿爸嘅，佢走咗之後就留咗俾你，但唔代表你就可以去賣咗佢嘅。咁你賣咗嘅話，咁你阿媽住邊度？我問你，你阿媽住邊度？佢而家未有呢樣有得住啊！佢而家就打，梗係有啲，肯定有得住啊！咁使唔使要交租啊？係咪你交啊？你九唔搭八嘅，你有手有腳咁大個人，你咩事你唔去做，你要走落去賭啫啊！你咁大個人，你仲要攤大手板問老母攞銀紙？你阿媽欠你噶，欠你都還晒俾你啊！而家係你欠你阿媽嘅，知唔知？你做翻個人啦！你乜你仲狼過啲蘿蔔頭？你睇下我公平啲人點樣鬧你啊？睇下啲人點樣話你啊？你仲話哎呀，你做乜走咗上嚟抖音呢度啊？貪好睇咩？係喎，你都識得冇面嘅咩？你做啲嘢唔方好睇啊？唔係人嚟噶。喂，咁你唔好講到咁樣先得噶。喂，咁佢一早攞啲錢出嚟俾我嘅話，我就唔至於出去賭啦，我就唔至於話個氹越踩越大啦，係咪咁講啊？你話我咪會養佢？我如果我翻咗身嘅話，我以後我實養佢噶。但係你有冇諗過，我今時今日變成咁樣，係邊個造成噶？咪就係佢已經做落我嘅導致噶咯。
全部都係佢一手腳造成㗎啦。佢而家出去洗碗啊，就算佢出去瞓覺啊，都係佢自己抵死嘅咋。佢有本事啲嘅話咧，佢自己後生嗰陣時，佢又仲揾多啲錢，佢又令到我含住金鎖匙出世，咁啊我而家冇本事又怪我冇養佢啊，又怪我敗家。而家我使我老豆嘅錢關佢咩事啊？得，有辦法，你想含住金鎖匙出世幾鳩唔簡單啫。你而家咧就行出大馬路睇下邊台車夠大台嘅，一嘢衝埋去，第四頭胎話唔定你係含金鎖匙咧，係咪先？或者睇下邊條河夠深嘅，啲水流夠急嘅，你自己衝落去，係啊，你揾台車撞咯，快害到人哋司機添啊！話俾你聽啊！仲有就係我呢度睇到，原來你係彩虹，我終於知道你係邊個啦，一個文 A 原來係彩虹啊！咁啊，我知啦。你哋咁樣直播嘅朋友啊，我而家就想問你下，我知道咧就呢度有好多人咧都會有一種衝動，我唔知道你哋係咪同我一樣，係咪想捐落個台手機嗰度咧，通過呢台手機捐過去揼佢一鑊先？有嘅打個有字吓，有呢種諗法嘅打個有字。我真係想中你一身嘅。難聽啊！你憑咩？你啲人喺度家有本難念嘅經啊！你哋一個月佢哋憑咩話我？你哋都黐線嘅！你經歷過我個苦況咩？咁我而家冇辦法，我要搏我都係啊！你哋阿方姨啊，你話俾我聽，你個仔有經歷過咩苦況啊嗱？佢哋細仔佢出咗嚟之後，佢有咩經歷，佢咩苦況啊？佢淨係識得攤大手板去問我攞錢，冇錢使佢就出去，係啊，呢度借嗰度借，佢捱嗰啲咩苦啊？個衰仔，我真係估唔到，我守寡咗成世，我都係死慳死抵啊！不過佢諗住你以後你又可以過啲好嘅日子，點知咧？你腦海係指嗰筆日子，我作為老母嘅，我而家都仲係未過上好日子啊！我仲要出去打工，去洗碗，我幾廿歲都50幾60歲啦，仲要出去咁樣洗大餅去幫你去還嗰啲債。咩話你真係啊？你真係需要貼地啊！我做錯啲乜嘢？點解個天要咁對我啊？唔係，佢間屋係留翻我住噶，唔係俾你咁樣賣咗去住嗰啲賭債噶，我係留翻俾你住瞓噶，衰仔。聽到未？講咁多嘢做咩啊？死老嘢啊！你仲有面喺呢啲直播間裏唱衰咧？你今日唔俾我落台嘅話，得你好嘢，你記住啊！你今日你嘅所作所為啊，老嘢，你就老咗啊，病咗啊，就算你骨咗啊！你都唔使指望我啊！我唔會同你送終嘅，但係咁簡單。你而家仲喺我面前嗌你阿媽死老嘢，唉，得，方姨，嗱，你仲記唔記得咧？我嗌你個衰仔上嚟，你個反骨仔上嚟之前，我係點同你講嘅先？嗱，你而家睇到啦，係咪先？我冇講錯啦嘛，我而家問你死心未？嗱。呢個叫咩？徐明輝渣輝，我話俾你聽，我唔怕同你講，我根本就唔識得你哋當地嗰隻咩大耳窿咩威哥，如果我唔知佢九唔搭八，唔知邊度嘅我亦都唔係謀名嘅，我係韶關長大嘅佛岡人，我叫華江我唔係佢老表，但係咧我今日就純粹睇你唔順啊，我就屌你兩擦嘅啫，吹我我仲想揼你一身添啊！而家我屌你咩都唔係人嚟嘅。你算點啊？你玩我你叫玩都未玩你，玩你唔起啊！你老味你話，我以為你真係阿威哥嘅個老表嚟嘅，原來你乜閪都唔係嘅，你真係算點啊你？威你老味咁我都屋企啲事關你春事啊？你話事你係我阿媽契家佬啊你老味你話你作為一個主播你即係你連啲女人上嚟扭下個屎忽露下條波啦就算數啦，你搞咁多嘢你我屋企啲嘢有獎啦你想唔想搵人搞翻你轉？搞我好啊，嚟啊，你搞我，我幾個驚你唔搞我，嗱，我發埋定位俾你都唔怕，好冇？你啲咁嘅騎呢，你啲咁嘅卡拉蘇，你咁嘅騎呢啡，屌你，我見你呢咁嘅騎呢啡，我都唔知年中見幾廿個啊，我使驚你啲咁嘅卡拉蘇，呢個死僆仔嘅九唔搭八，我出去蒲嘅時候都唔知死去邊度啦，着開浪褲啦，20零歲仔，你發個定位俾佢，你指示你過嚟啊嗱，我而家喺深圳，你過唔過嚟啊？阿方姨，真就啦嘛？我同你講，你呢個咁嘅反骨仔咧，有眼睇嘅，冇得救嘅嗱，我就話佢冇得救啦。真係冇得救。不如咁啦，投票直播嘅朋友，你哋覺得佢仲有冇得救？有得救嘅話咧，我氣聚丹田係嘛？我試同佢講下人生大道理。如果係話冇得救嘅，就打個冇字，好冇？冇得救就打個冇字。呢個衰仔佢咁嘅語氣到而家都仲係咁嘅態度，
我真係同你講聲對唔住先啊，華哥，仲連累埋你添。佢我都係怕佢真係搞你直播間添啊！唉，我今晚真係諗得好清楚噶啦，我真係唔可以咁樣冇底線落去噶啦。我都唔需要話佢同我養唔養老啊嗰啲成啊。我剛才我就聽日親自去報阿 Sir， 我就拉佢入去踎，嗰隻衰仔做咗咁多反骨嘅事，一於就等佢喺入邊好好反省啊！咧，我見到你直播間好多啲朋友仔咧都講得啱啊，我唔可以再咁樣縱容佢落去啊！再係咁縱佢嘅話，即係盞害死佢嘅咋。冇錯啦，方姨，你終於都醒啦！你收嗲啦，徐明輝，你執好包袱啦！我話俾你聽，阿方姨，你真係你終於醒啦！嗱，直播嘅朋友有幾多個打支持嘅打支持好冇？支持阿方姨嘅。我同你講過嘅，徐明輝呢一種咁樣嘅人呢，呢個世界上邊個都教佢唔到，只有兩種人，一係就社會上嘅人。就好似你話佢哋大耳窿威哥嗰啲咁樣，一係咧就着制服嘅人，就得呢兩種人可以教育到佢嘅啫。徐明輝入去好好反省下自己啦，你。喂，你嗌你啲直播間啲人唔好再打字出嚟啊！知咩詞啊？你一個二個你哋睇嗰啲寫嗰啲嘢，我全部睇到晒噶。你因住我去揾你哋啊！我好猛料噶。你死僆仔，揾我係啊，好驚啊！喂，仲有呢個寫到嘢，你講嘅嘢，你講多次啊！你講報警添啊！你叫再揾阿 Sir， 我話你呢個啊我話你唯一嘅仔嚟嘅，我冇大佬冇細佬嘅，我話你獨仔嚟嘅，間屋我係咪有份噶？嗰啲錢就算你如果你百年歸老之後你骨咗啊，係咪都係屬於我噶？咁既然遲早都係俾我使噶啦，咁我點使？我幾時使？我可以話事啊？係咪咁講啊？你而家算點啊？我使翻我自己嘅錢，你又調翻轉頭要親手拉我入去坐嗱，老嘢，如果你夠膽咁做嘅話。俾到陣時咧，你死咗我唔會同你送終，我絕對一炷香我都唔會上俾你，你信唔信啊？多謝格成為啦吓，阿方姨唔使理佢啊，唔使聽佢，唔使聽佢咁多嘅嘢吓。嗱，而家徐明輝，我話俾你聽，你咧一個撻你老豆嘅嗰個攞錢面換翻嚟嘅60幾個，仲有你阿媽嘅10幾萬，兼且我嗰間屋嗰度我唔同你計下，可以講話係你老豆留俾你嘅。係咪先？嗰度我唔同你計，就單單呢幾廿個，喂，呢個已經係數額巨大噶，你自己去查一查，普法你而家屬於係盜咩竊，你洗乾淨個囉柚入去好好反省一下，好好反省一下。冇咁大鑊係嘛，大佬？有啲嘢咧，你大個仔噶啦，你26歲噶啦，你唔係你就算係16歲，你都已經夠晒稱噶啦，話俾你聽啊！你26歲噶，我哋成年人做錯嘢咧，係要去承擔責任嘅，唔係話僆仔嘅時候媽媽我錯啦，咁啊得噶啦。老師對唔住，我下次唔會，咁啊得噶。唔係嘅，有啲嘢咧做錯咗係要承擔責任噶。你係男人嚟噶，知唔知？咩唔係男人咁？喂，大佬，就唔知係點樣做乜致死啊嘛？我先後生遙20幾歲，你要我咁樣入咗去坐？咁我以後我冇晒前途。阿輝，你26歲，你仲後生，入去踎幾碌，好好反省下，對你未必係壞事嚟嘅。好過你以後喺出邊俾人斬死，好過你以後犯啲為咗去賭啊，就去作奸犯科做啲咩嘢，啲咩大鑊嘢嘅時候咧，嗰陣時就可能唔係話判紀錄就算噶啦。阿姨，方姨，嗱，你啊得一粒仔。我知道你好為難，你報上去嘅時候，你唔好報，你老公嘅個60幾萬咧就唔好報晒上去，你就報10零萬得，報10零萬盜竊嘅話係3年左右，咁樣我記得係3年，我明白，因為我朋友有人試過14萬。14萬係3年7個月，我記得試過有一個，不過佢咧就係唔係呢種咁嘅情況，即係總之有過一個咁嘅案例，打架佢係偷其他嘢，佢唔係偷錢，佢偷物件，打架14萬幾，判咗3年7個月，減咗5個月出咗嚟，你可以作為一個係，所以我亦都係死僆仔，我同你講啊，我而家同你阿媽講話嗌佢報少啲，唔係睇咗你嘅面啊，我係睇咗你阿媽咋。
唔係報紙啲人唔好病啦，有咩唔啱講就啱啦。咁邊使搞到咁大鑊先得㗎？我哋個仔嚟話，喂老嘢，你係咪咁啊？你係咪做嘢做到咁絕㗎你？踢佢落去，踢佢落去啦！唔想聽佢講嘢。你個衰仔，你到而家你仲嗌我老嘢嘅，阿華哥，我唔想再聽佢講嘢，你幫我踢走佢啦！我今次掂都唔會心軟㗎啦嚇。喂你可唔可以打喂？我未講完，你死走啊！方姨，我出嚟。唔好為咗呢個仔搞到自己咁乜嘢吓。你我希望你咧就點講咧都係嗰句，該狠心嘅時候就要狠心。你如果真係想個仔好嘅話，你呢次咧就真係一定要行出呢一步噶。佢大概係3年左右。我話如果我冇估計錯誤噶吓，係3年左右嘅啫。咁到時候減一減嘅話，可能2年幾嘅出嚟。咁佢而家先26歲，出到嚟30歲都未夠啊！但係希望經過呢幾年咧，佢可以出到嚟生性，喺入邊可以學到好多嘢嘅。其實就好似當兵一樣咁嘅，就喺入邊即係好紀律化嘅。天未光就起床啦，打被鋪啦，幾多限你幾多分鐘啊，搞掂晒 kitty 骨啦，好似軍事化咁嘅而家真係嘅。直播嘅朋友我唔知你贊唔贊成阿華哥仔呢種做法我係咁樣即係我係咁樣建議阿方姨去咁樣做將自己，可能有好多人咧未必可以做出呢一步，將自己嘅仔親手咁送入去。我唔知你哋贊唔贊成贊成嘅打贊成下，即係唔係話阿華哥仔一個人講晒嘅，呢個直播間唔係我一個人嘅，大家嘅係咪先？係嘛？我知道華哥，我其實都睇咗好多你評論，一路都好多人都係支持我，亦都好多呢啲言論係講話我慈母多敗兒。我當時我就真係心軟嘅，哪怕係頭先都好。我直到我話我送我仔入去嘅時候，我個腦已經諗住佢喺入邊會唔會俾人蝦，會唔會俾人打？唔怕嘅，而家啲阿 Sir 呢度全部有一個攝像頭嘅，唔係好似電影嗰啲咁樣好黑暗嘅，而家冇噶啦，佢呢度有一個攝像頭嘅，即係嗰啲阿 Sir 佢唔可以太過咩嘢噶，佢哋自己都驚，佢哋唔可以暴力執法噶，而家唔得噶，知唔知？咁樣啊？咁我明啊。咁佢哋衰仔搞到今時今日，學你話齋，可能真係要入去改造下佢先至會洗心革面嘅。如果唔係嘅話，佢入邊後邊幾廿年流長嘅話，你話佢點過啊？係咪先？一路都即係當然我同你講嘅咧，我就有個同學咧，佢係清遠橫河嗰度做獄警嘅。佢就係咁同我講噶，咁其他嘅嗰啲監咩獄嗰啲我唔清楚我就聽佢講，佢哋而家全部上班都要帶住嚿咁嘅嘢嘅，唔可以暴力執法。咁我明啦。不過我相信咧，而家呢個社會應該都唔會話好似以前咁黑暗嘅。再講啦，個20幾歲僆仔，就算俾人哋中佢幾拳踢佢幾腳呢啲教育下冇壞嘅，反而係好事。你唔好唔捨得教你唔捨得教咪變成咁樣咯。我明嘅，我今次我真係唔心軟啊！你覺得我中途去唔去探下佢好啊？嗱，華哥，要，都要啊！要，你嘗試下每次去探一探佢，睇下佢每一年嘅變化，咁樣會唔同嘅，入邊會令人成長。我同你講都啱嘅，都話其實我啱啱講出嚟報警嗰下，揾阿 Sir 嗰下，我個心真係揦住痛噶，華哥，我真係行到呢一步，做呢個決策，我真係好難噶。不過明白，你講得啱嘅。如果佢唔咁樣入去改造下嘅話，佢呢一世就玩完噶啦。你講得都啱嘅，我明白你嘅意思。而且佢而家喺出邊爭人家周身債噶，你都識講啦。你哋嗰條村嘅隻咩威哥係咪先？咁如果係話真係就斬佢幾嘢嘅話，都幾痛下噶。我明白。咁我一於就按你嘅意思啊。咁真係唔該晒你，華哥，唔該晒你。仲有直播間咁多位叔伯兄弟，真係多謝晒你哋。今晚你哋嘅留言我都睇到晒，我會反思嘅。我都知我做老母做得好失敗，我以後我都會檢討我自己有邊度不足嘅。真係好多謝大家，好多謝大家嘅支持。記得咯，嗱，聽日就去立案啦。知道，我知道。好啊，華哥，咁唔阻你先啦，辛苦晒，唔該晒，咁多位，我落去啦。我都差唔多啦吓，嗱，直播咁多位朋友阿傑少，
我梗係睇到你啦。我只不過咧同阿方姨傾緊偈，有時咧就回覆慢咗，真係唔好意思啊。其實咧呢幾日咧我幾感慨下嘅，我可以撞翻咁多老朋友啊。所以話咧緣分啲嘢真係好鳩奇怪嘅，你走唔甩㗎嚇。你哋呢一世都係我朋友，你哋就係走唔甩。我同你哋講，真係講笑就講笑啦。其實我就算咧，你哋插抖音冇插到入嚟啊，我等呢一個帳號過咗封控期咧，我都會用我原來嗰隻帳號咧連入嚟呢一個帳號度嗱，到時候一樣可以見翻。我肯定唔會放過你哋啊！我幾大啊？畢竟我哋識到2年幾啦嘛啊，有㗎，有啲朋友啊識到2年幾，我由開始自己開始中意直下播嘅時候就識㗎啦。有啲啊最早嗰啲啊，有啲啊有長有短咯啊。畢竟呢段時間我自己嗰啲嘢我唔講啊嚇，就我睇到好多人安慰我，都好多謝，真係好多謝。誒，仲有油管仲有就係香港嗰邊嘅朋友嚇，未訂閱嘅去訂一訂閱先啊。因為咧我真係唔希望錯過每一位第一次嚟我呢度停留過嘅朋友啊，未訂閱嘅可以訂閱一下。咁我今晚就係咁先，係咁先。聽晚都係呢個時候咯，冇乜事咪過嚟吹下水咯，好唔好啊？好，聽晚見，聽晚見。晚安，晚安。唉，真係賭錢啊！真係幾冇陰功。等先，我停咗嗰隻錄播。